即係行內人感覺，我唔覺得你有盛事喎，仲係同平時冇分別啫。你話多啫，我感受唔到啊！而家乜嘢叫盛事，令到我哋有工開啊？中培生求婚嗰下就真係製造咗就業啦，唔係好多盛事嘅就講真嗰句，因為而家啲盛事點樣計咧？我有睇數據嘅，35% 係嚟自藝術同展覽嘅。啟德體育園搞好多嘅演出啦。而家咧，政府係好努力令到佢哋可以即日來回，甚至咧個演出咧未完咧係會提醒你哋幾多點啊要走噶啦，如果咪搭唔到車。嗰啲叫即日先，即日就要翻深圳嘅。咁但係呢個效益太短暫啦。調翻轉，點解我哋唔試下諗下啊？酒店配某個演唱會飛一齊買啊？其實咁樣個經濟效益先更加受惠。所以有時我覺得喺政府嗰個思維就覺得短暫解決問題。因為我達到標嘛，咩意思啊？我有個活動，好多人嚟，跟住我送走晒佢哋，搞掂。你覺得香港應唔應該走去爭奪呢個盛事之都嘅名譽？即係亞洲盛事之都，好似主要競爭者新加坡啦、上海啊咁樣，係咪應該要努力去做呢樣嘢，定係不如搞好自己啲嘢算？香港唔係靠盛事揾錢噶嘛，一個41億至45億嘅收益，都唔夠喺股市嗰個收益好啦。坦白而論。所以我好巴阿葉劉喺立法會講嗰句㗎，我哋而家要嘅係 quality mega event， 唔係 quantity。歡迎大家收睇得閒講經 Furious Talk。我哋咧近年成日聽到一個口號，盛事經濟。好啦，我哋今日要拆解下盛事經濟係咪真係如政府所講啦，可以吸引好多嘅遊客、好多人去參與，增加香港嘅品牌效應，乃至推動經濟呢？定係盛事其實佢下面都仲有好多嘅細節去處理，並唔係咁容易好成功咁樣舉辦到盛事嘅喎。當中有啲咩巧妙？今日請到個專家為大家一齊去分析下，同埋傾一傾。佢就係香港高等教育科技學院柴灣校園酒店餐飲及工商管理學系助理教授陳日謙啦。你好，你好，你好。係啦，咁佢咧除咗自己都有睇好多盛事嘅研究啊報告之外咧，更加重要嘅係咧，佢屋企咧就係做一個盛事生意，而且佢呢個盛事生意咧，全香港都係佢哋獨家嘅，即係你想做咧都冇得做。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咁特別嘅嘉賓咧，真係你要去即係可以講一講啊。其實你屋企做嘅盛事生意係啲乜，同埋當中有啲咩細節啊，有啲咩有趣嘅地方咧？我出世嘅時候會覺得呢個唔係乜嘢一回事啊，因為我屋企係做煙花生意嘅，咁又唔好講個話係叫即係獨家，純粹係入門檻就比較難。咁屋企係做煙花生意，咁尤其是而家香港嘅煙花公司唔係好多，主要嘅因為仲有一間啱啱退咗休，咁剩翻主要仲活躍嘅一兩間，一間就係我而家由我表哥，大家可能電視見得最多嗰個係我表哥嚟嘅，佢嘅即係平時做開維港煙花嗰間咧就係我表哥嘅，即係叫做合記，以前叫合記，而家就用另一個名嚟做，因為我哋係將煙花同埋盛事表演係用兩間公司嚟拆出嚟咁樣做嘅，另一個就係我爸爸為主嘅，就係真係做表演為主嘅一種煙花公司嚟嘅，都係咁主要真係呢兩個咯。其實就係咁，你會見到成日即係講起煙花，一定會諗到係盛事，因為大家認識嘅煙花就係一定係新年放煙花，好開心，好多人又會封路，好多遊客睇煙花，跟住唔知點解而家最煙花係越嚟越多嘅，去到一年有4個嘅，最誇張係可以去到咁。個盛事所以話盛事經濟咁樣咁，我屋企一定受惠嘅，因為就我哋其中根本就係一個供應商。我想問點解個牌係咁難喎？而家咧，如果你話想要牌咁，佢會唔會批咧？其實本身呢個好得意嘅牌照，其實大家法例可以查到，我都唔介意，即係叫做科普下啦。首先就有兩種，一種就係其實營運咧就冇牌照嘅，其實係放煙花嗰個人咧係開始有牌照啦，俗稱叫 A 牌同 B 牌。即係而家大家會，因為其實係咁啊，政府法例終於規定咗，計2000年嘅時候咧，就唔可以再有啲叫做玩煙火嘅人係無牌經營，即係軍火樓啊。以前最中意叫軍火樓嗰啲，就可以有牌照啦。就話原來就將除咗放煙花之外，亦都將以前拍電影啊、演唱會啊、電視劇集啊、特技效果嘅就擺埋一齊，用牌照管理。一種就簡單啲嘅，我搞個細嘅 event。都可以放到啲煙花啊、火啊、水嗰啲就全部叫我做，咁嗰個就唔係叫煙花，嗰個叫 pyrotechnic 特技效果類型嘅，即係有煙火，但係就未去到火，係電嘅啫。
pyro 嘅意思係用電產生嘅火。哦，即係演唱會嗰啲就係呢一種啦。就係 A 牌，B 牌就我調轉咗，或者其中一個叫一級牌、二級牌啦，啲人會用。簡單啲嘅呢個入門檻就好低，好多人都考到嘅。但係大型嘅可以搞好大型活動，好似而家煙花表演嗰啲咧，呢個就真係好難考啦。呢個就真係到而家為止係冇人再考呢個第二級牌照嘅，自從開即係第一陣俾咗頭3個牌之後，係冇人再攞到第4個人攞牌嘅。點樣考啊？即係考點樣排啲煙花，點樣安全？安全啊、產品啊、技術啊嗰啲全部都要識嘅，嗰個人要好熟呢啲駁電技能性嘅嘢，安全啊、法例全部要熟晒嘅。嗰陣時邊有咁多煙花做啊？我1年搞1次啫嘛，我考咩嗰個牌啊？平時搞嗰啲平時喺商場搞啲活動嗰啲，平時再唔係嗰啲某啲商會搞活動啊，再唔係啲慈善總理嗰啲就職禮放一卡嗰啲，考第1個牌就得啦，使鬼考第2個牌啊！就算我拍電影都係考第1仔牌就得啦。咁變咗可能話入門檻就易嘅就係搞 event 類，盛事類嘅就真係除咗我爸爸、我表哥同埋之前有個前輩嘅係退咗休，間公司都唔再接手嘅。佢哋3個攞咗個牌之後咧，一直冇人再攞。咁呢個亦都係可能話難搞嘅原因。其次就係話原來呢個生意背後唔係淨係放煙花㗎，我運煙花嗰個等船啊攞牌照啊申請呢啲嘢，甚至去攞嗰個源頭點樣攞煙花，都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嘅。呢啲唔係話我想做就做到嚟嘅，所以咪變咗咪話啲人話根本入唔到行，其實唔係，係極度困難入行啫。如果要搞大佢嘅話。唔係，佢主要係高度監管，同埋根本個生意你哋做晒，咁你考咗你都唔會再叫做有新嘅生意可以做，所以考嚟都係嘥氣，所以就冇人考啦。你可能覺得就係話，可能本身香港以前係好會講嘅，話香港本身可能煙花嘅放映唔多，咁如果都有人已經做開啦，咁我仲有咩其他可以做咧？所以話唔係啊，迪士尼如果有放煙花，我就想問迪士尼嗰個係邊個做？迪士尼係自己內部做翻嘅。佢自己攞咗牌。佢係啊，即係佢有個人有牌照做㗎，佢去入貨咁樣做，即係佢嗰跟足正規做嘅。咁呢啲係屬於好似我公司內部需要放，咁我咪會定期放咯。咁呢種啊，咁你話其他表現根本冇可能㗎啦。我諗佢係特別政府批俾佢。都唔係啊，佢外國對呢樣嘢好熟嘅，因為外國考牌照都有佢一個好完善嘅制度。我都專登喺英國考咗個牌照嘅，為咗要簽文件，要搣到最低要求。咁咪要去考一個類似係叫做特技效果嘅助理牌照咁樣嘅物體咯。基本上係人哋每個禮拜都考緊牌嘅。香港冇呢個牌照，香港跟消防局考嘅，可能幾年先一次或者1年先一次。咁我嗰次趕唔切啦。咁我爸同我講：喂，我唔得閒喎，咁你不如飛去英國考啦。你英國翻嚟幫我簽咗佢啦。就係咁樣考咗個翻嚟。咁呢個係困難嘅地方咯，就係。咁你講到煙花好難入口，係咯？我哋過出入境一定係唔可以帶有火藥噶嘛。咁我想問新年圍村放嗰啲喺邊度嚟嘅？呢個就唔討論啦，因為我哋嗰個係根據嗰個係嗱，所有嘅煙火，即係我講翻我自己認識嘅煙火嘅出入口啦，係要固定喺內地入咗貨之後，要用一個即係固定嘅路徑運去海口嘅，要一定嘅指定嘅碼頭，即係條路線去碼頭都要固定嘅，同香港法例一樣。即係話咧，如果我要運煙火，即使細到點樣咧，係細到好似一包糖咁細嘅量，我都要去報呢個路線出嚟，緊警察開路啊，消防要知道呢條路線。即係神仙棒嗰啲都會係咁。即係其實內地都有同一原理嘅。如果我要運煙花出去做海運，去某個碼頭運，而呢個碼頭要指定某一種碼頭嘅某個地點嘅碼頭先得嘅。咁其次第二啦，用等船運過嚟啦，咁出海要經海關清關，運嚟去到公海先交收香港嘅等船喎，因為香港唔受內地等船管嘅喎，要用翻香港指定等船先運到入嚟，而入嚟香港又係只係得一個碼頭可以入嘅啫，要報定時間嘅，要就好似搶灘咁樣噶啦。喂，我而家3-4個鐘㗎咋，快啲運呢啲嘢去嗰度入碼頭，因為要俾香港嘅指定部門，亦都係呢個係阿羅淑佩下邊嗰個其中一個部門管嘅。即係管電影嗰啲都係歸佢嘅，即係電影有個特技效果同煙火嘅，就係佢哋管嘅，就要同佢報備，報備擺邊度咧？嗰個地方都要申請嘅。危險品啊嘛。係啦，有即係政府有危險品倉嘅，但係亦都有啲可能係話我哋自己整咗一個合資格嘅危險品倉。都會有，其實都唔容易，其實要計呢啲所有法例，其實好煩嘅呢啲。嗰個資本嘅進入同埋要了解晒啲法例，基本上你一個新嘅公司係入唔到行，所以你哋就做晒啦。
都唔係嘅，我有同人解釋過呢啲人聽完都唔想入行啦已經。啱啊，不過當然啦，香港而家越嚟越多煙花，咁樣係咪即係等於香港嘅城市係越嚟越蓬勃咧？咁我哋探討呢樣嘢之前啦，可以定義下其實點先算係城市咧？放煙花咁係咪城市咧？咁呢個絕對係啦，因為城市嘅活動其實個定義好直接嘅啫。總之一個活動，即係例如佢講，首先一定有大型活動啦。咁大型活動又唔係等於城市喎。一個城市嘅定義係話係製造任其他嘅經濟效益，包括遊客、酒店、餐飲樣樣都受惠嘅。嗱，嗰個就真係叫城市活動啦。咁先產生一個總之大家叫做經濟效益下，而個經濟效益唔係一次性嘅，係可以睇得出係有個目標性嘅，咁人哋先會將嗰個定義為叫城市活動嘅。咁我哋香港之前都幾多，其實都係。咁你話係咪多咗好多煙花？梗唔係啦，因為而家好多城市活動，佢而家會計藝術品嘅又係啦，咁運動一定係嘅，大型活動 Rugby Seven 都係嘅。咁總之邊個製造咗效益嘅，咁基本上就係一個城市活動咯。咁香港真係出咗名多。我睇翻一個論文啦，啲書啦，有個叫 Martin Muller 嘅學者咧，佢係賦予咗4個資格去點樣定義城市。第一個你所講啦，要好多人流、好多觀眾、好多遊客。第二就係咧，要喺媒體嘅曝光咧好多。第三咧係要使得夠多錢，係10億美金以上先算。第四種就係話要對於嗰個社會，例如基建啦、嗰個民生啦，或者係個環境啊，各樣有根本性嘅改變。咁如果要符合佢呢個定義呢，要去到亞運、歐國杯同埋世博級數先算嘅。咁當然啦，呢啲叫城市 mega event。如果要再上一級超級城市 giga event 咧，就係奧運。同埋世界盃，咁所以如果用我諗香港我哋睇翻個城市 list 嗰啲，通常叫做大型活動咯，即係區域性體育比賽，一啲國際嘅會議會展，或者係一啲你哋自己地區嘅慶典，就叫做大型活動咯，就唔可以。其實都有睇佢嗰個4個，即係叫4個 components 嘅，因為喺外國嗰個 standard 真係因為佢哋例如當有一次多倫多為咗想申請奧運。佢第一樣要提出嘅改建晒成個機場嘅一個 terminal， 即使失敗咗㗎，佢要照起㗎啦，因為佢要有承諾，係因為佢要達到呢個目標啊嘛。咁但係本身香港可能定嗰個，因為人哋嗰個叫地大物博，同埋希望透過一個城市係一個一個新嘅地點、新嘅經濟圈出嚟嘅，包括卡塔爾都係。我去過卡塔爾拜訪過世界盃嘅團隊，佢哋係為咗呢件事起咗7個城市出嚟嘅，即係一個城市唔夠用嘛，甚至起咗6個，因為每個Stadium 都可以有一個城市，同埋佢需要嗰外來人口越嚟越多啦，唔好就實喺個城市度住啦，就係住喺多哈唔得嘅，住下其他衛星城市啦，咁我咪發展埋咯，所以佢一定贏嘅嗰個叫入標嗰個要求。咁但係我哋香港本身要考慮個城市比較細，所以變咗我哋根本唔會話因為咗個城市去製造一個叫基建類物體，所以可能達到咩目標咧？就係好多遊客、國際知名，甚至經濟又蓬勃嘅，我諗其實已經達到香港嗰個定義嘅。咁呢個我覺得都要幫香港解釋下嘅。如果用 Muller 嗰個要求，我點會做到啊？不過佢可能話唔係㗎，我哋起咗個啟德體育館都算係一個城市嚟㗎，已經係。你講翻卡塔爾嗰個咧，網上有個笑話啊嘛，話點解要喺我哋度搞？你都知啊，屋企人年紀大啦，咁啊唔想佢哋飛咁遠出門啊，咁咪喺自己嗰度搞咯。因為啲石油大把錢，冇乜所謂啦，起個場館，大家喺度搞舒舒服服咁樣。都有佢嘅原因嘅，因為我自己都有跟過港隊去卡塔爾睇波啊嘛。嗰時嗰幾個緊如頭咪我起咗過嚟嘅。咁為咗件事之後，我又拜訪，即係好似識咗個係中國籍嘅做世界盃嗰啲籌備嗰啲位係做 marketing 嘅。就有講解呢個嗰個笑話，佢有講解過。佢話嗰個係由佢嘅，一定係有原因，即係唔係話因為年紀大，純粹真係令到個國民可以唔使飛咁遠啦。不過我睇得近啲，因為佢哋嗰個航空太方便啦。即係例如我識好多香港人都去睇去卡塔爾睇波，其實全部都住阿布達比或者住杜拜嘅。佢話搭架飛機好似坐的士咁樣9個字啫嘛，搭一搭搞掂。佢哋嗰個航空本身蓬勃，第二就係變咗可能推動佢嗰個叫地域上嘅嗰個足球水平啊，至經濟水平，佢哋都會考慮呢樣嘢，同埋正如話齋，起幾個城市就起埋交通配套，起晒所有嘢，甚至因為卡塔爾本身係一個保守回教國家嚟嘅，唔係個個地區係可以有做啲世俗嘅行為，包括可能係有酒吧呢樣嘢，其實係多客嘅3間酒店先可以飲酒嘅啫，其他都禁嘅，所以佢想做嗰啲衛星城市都係可以容納咩咧？
外資、外勞甚至外國人口搬去嗰度住而順便起埋嘅啫，係。即係想似杜拜嗰啲咯，係啦變咗好多嘅餐廳，你入到去可以飲酒就唔受呢啲拘束。係啦，佢想打造下一個杜拜，因為佢有對手嘛，嗰、個叫巴林。哦，所以呢一個就真係一個幾好城市嘅定義咯，因為佢真係改變咗自己城市。咁當然啦，我會話香港咧，我覺得渣打馬拉松咧都接近嗰個 level 嘅，係佢絕對係。Rugby Seven 咧都接近嘅。你可以睇得出係因為嗱好得意嘅，我有睇翻旅遊發展局入邊有個18-19年嘅年報啦。其實每一個城市都會有一個年報嘅。嗰陣時就話有88個至89個嘅城市活動，而嗰時政府嘅主打咧就係主打乜嘢咧？藝術節啦，或者嗰時啱啱 sell 緊深水埗小區嘅探索都 OK 嘅，煙花嗰啲高計嘅。因為嗰時會將 Rugby Seven 叫其他城市活動嘅啫，只係擺佢係。但係而家你會睇得出。政府由成24年就講咗城市經濟之後咧，就話我而家會半年更新一次個名單，好多城市活動嘅 Rugby Seven 就變咗做主打之一啦。其實係人哋一路做得好，就好似唔係好關佢事。不過佢能夠，我覺得呢樣嘢係 qualify 到作為盛事，係因為你睇下係有好多企業參與啦，佢哋會有包廂，咁又會叫做有一啲媒體報導，同埋香港嘅 rugby 隊都係勁噶嘛，好似全運會好似係贏嘅，咁渣打馬拉松又係嘅。你總會識有人係要跑，你跟住咧，你啲公司啊、企業啊、學校又會組隊自己唔知點樣去跑，咁又會報啊啲人着到奇形怪狀好得意去跑，咁我覺得呢一個令到大家參與到啦，或者你可以企喺路邊打氣咁樣，呢個就會比較係真係可以與眾同樂多一啲咯。你呢兩個例子講得好，因為呢兩個例子又咁巧有個共通點嘅，兩個都係由私人企業形式去營運嘅。即係例如首先就係渣打馬拉松本身就係田徑總會嘅活動嚟嘅，即係其實係一個運動總會將平時一個1年1度嘅運動活動叫盛事咧，而家開始競為做有商業元素落去嘅。但後來渣打銀行係真係開始派自己嘅人幫手去接管呢個項目嘅管理嘅，即係佢有個團隊係渣打銀行嘅，係真係專做呢個活動嘅，即係為咗而有呢條 team 嘅。以前就冇嘅，可能因為有好多考慮到好多 marketing 啊、PR 嘅元素，根本係一個運動總會係冇呢個能力嘅，所以係有參與，所以已經睇出渣打個銀行嘅參與越嚟越高嘅，所以變咗一個係有少少似民商雙贏嘅。Rugby Seven 其實原嚟一樣，原本嗰個欖球總會㗎，但係佢冇諗過欖球總會整一個其中一個活動出嚟咧，係惡過即係叫做妹仔大過主人婆嘅。同埋亦都係違反咗少少運動總會一個叫非牟利嘅定義，所以有 Rugby Seven 咧係用一個私人公司營運嘅，屬於係拆咗出嚟㗎。而欖球總會做翻啲叫運動推廣為主嘅嘢，因為佢嗰 Rugby Seven 已經大到咩咧？哇！又有國泰又有 HSBC 兩個最大嘅爭住做贊助嘅要做，後來亦都做到個媒體曝光率好高，因為我學校啦、閉校啦係一直同 Rugby Seven 有合作嘅，我哋要派人嚟做媒體中心嘅。200幾個媒體會駐守喺嗰個媒體中心度，要 serve 佢哋嘅，嚟自有60幾個國家，甚至有啲細嘅南太平洋國家講呢個係一個第一盛事嚟嘅，例如斐濟。我上過斐濟日報嗰個頭版㗎，我同個記者影相嗰張相。哎呀，我都未上過斐濟媒體添，我上咁多。佢好同我講翻，我同佢影嗰張相就佢擺咗個頭版度啊，即係話佢嗰個叫做媒體中心有人同佢一齊合照咁樣，變成一個，因為佢又贏咗波咧，佢好開心。佢講呢個係一個大盛事嘅，呢個國家嚟講係，真係會吸引到有啲叫做欖球國家好重嗰啲咧，佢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件事啊！再加上呢個變咗遊客至愛嘅活動之一。係真係好多遊客去㗎，真係好多遊客去㗎，唔係淨係本地嘅外籍人士。唔係遊客都專登去，因為覺得佢呢個氣氛最好啊！即係玩咁多唔同嘅 rugby 嘅運動，對我嚟講，你去過呢個咧，你翻唔到轉頭嘅，即係有少少似阿鄭中基嗰套戲咁講啦。雖然嗰啲嘟嘟嘅字唔講得太多啦，翻唔到轉頭嘅。試過嗰樣嘢係，我以前去睇完世界盃就好同人講，哇！原來去睇一次世界盃現場咧，你係翻唔到轉頭，你係要再睇多次嘅，係要個氣氛太開心啦，太好啦！完全係唔想走嘅，完全係。咁人哋嗰個 Rugby Seven 真係做呢樣嘢㗎，全日任玩任飲咁樣。雖然係咁賭錢買啤酒，係咁俾錢，唔知點解俾咗好多錢買啤酒，但係成個感覺係良好嘅。俾錢嗰下係。我哋講足球嗰集同阿李德能講嗰集都係咯。佢話其實你搞呢啲咧係個人開心，開心咧就肯使錢嘅，100蚊一杯啤酒都照買，係㗎，冇所謂㗎。我短暫做過足總，我都時嗰因為好開心，我願意。不如咁啦，你有2個月嘅真空期，我落場。暫時做住足總嘅崗位先啦，
搞住個 marketing PR 先啦，因為我真係好中意睇香港隊，咁咪俾人落咗搭咯。嗱，呢兩個都係運動啦，唔知係咪運動容易啲？如果你睇翻其他好似都比較大型、比較多人去嘅 Art Basel 啦、Wine and Dine 啦，你又會覺得呢啲係點呢？好似會唔會首先酒唔係人都飲啦，跟住藝術嘅嘢曲高和寡，有好多人入去打卡，但係可能佢想促進買賣啊嗰啲，又未必話做得好多，或者大家覺得唔係好關我事啊。咁可能我覺得公平啲嘅，即係每一即係叫百貨應百客，即係如果有唔同嘅城市吸引唔同嘅人做到呢個目標，其實都幾好。因為本身你個 Art Basel 為例，佢可能真係話就係吸引到某一啲叫咩買家、收藏家、畫家，冇問題㗎。佢哋全世界過嚟嘅，都係一個城市嚟㗎。佢係 niche 啫，但係佢肯使錢啊嘛，佢要喺度住啊嘛，又要肯飲酒，所以佢點解會佢哋搞呢啲場合一定有個 VIP session 係俾咩人入去先？就俾真正嘅買家。去睇咗先，因為公眾去睇冇問題㗎，都係想普及化啫嘛。唔普及，買家同賣家同畫家邊會肯擺咧？所以開始有啲叫做低一個級數啲嘅，例如 affordable art fairs 啊，嗰啲慢慢出嚟就想刺激埋依樣嘢，變咗就會發現原來製造一個新嘅行業，就係以前我做公關嘅時候啦，未教書嘅時候都有啲人會做，就揾啲叫藝術公關，幫個畫家製造明星效應。而家咧好多呢啲嘅，即係同咧招新股打樁一樣嘅，即係咧吹到嗰隻嘢咧個估值好高啊，講到佢點樣勁點樣勁，其實呢啲嘢藝術就更加好難去講佢有咩價值，或者係好高定係好低，即係任你講。你話公司起碼有盤數，藝術就真係吹嘅。所以藝術或者話吹到好嘅，即係佢產生咗嗰個經濟效益嚟，包括咩咧？中環有好多畫廊嘅租金點樣嚟嘅咧？就可能我要幫依個人要打造品牌之前，要擺個畫廊落去，我唔使下擺 BMQ，我可以擺私人地方。其實呢啲都係我哋要，即係真係刺激咗某啲經濟，所以係可能雖然佢係比較偏啲，但係偏一嚟其實又係可以算係城市一部分喎，因為可以即係配合翻西九龍嗰個叫咩藝術之都嘛，要做其實都係可以嘅，呢個都係。我諗勁嘅地方係首先你使到佢係有一個價值咧，佢就可以做一個價值嘅承載，即係好似啲錶啊咁樣，你都知洗黑錢呢啲最容易，因為你個價值都係任你講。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啊！咁樣慘啦！我諗起阿林夕嗰有啲畫擺喺個畫度，嗰個幾靚，咁有甚至我諗幾千蚊，我都諗過其實我啲佢手字我值得買嘅喎，因為我覺得有價值嘛。係啊，可以升值添。係啊，可以升值添啊，因為佢啲歌詞嗰啲啱啱嗰首所謂王菲嗰首歌添，我更加諗咧啊！依啲可能仲更加有炒值。就係林夕，如果你中國大陸冇市場嘅話咧，你就炒唔高咯。係啦，所以有某一個功能啊。所以佢嗰係有個風險性喺度嘅，嗰係有個。係啊，咁我哋講翻盛事嗰張 list 啦，好似2024年係講到有100幾200項盛事咁多，咁但係我而家睇翻啊，同埋再睇翻近期嘅盛事，佢寫埋嗰啲咧係一啲商業嘅展覽啊，咩珠寶展啊、BB 展啊、婚紗展佢有計嘅，一啲好細嘅藝術展，我啱啱見到個咩愉景灣藝術展覽啊，一啲漫畫家嘅展覽啦，甚至係埃及展都好似勁啲，有個咩抗戰紀念展啊之類，佢全部唔係有個重點嘅係馬會逢星期3個表演佢都整埋落去，係啦，嗰個明明都叫做好似都 keep 住有做嘅，咁呢一啲佢哋我諗啲官員係好想講我哋有個好大嘅量，或者係喺嗰個位啲遊客一撳入去，我就睇晒呢個城市有啲咩，其實好多嘅城市都有東京啊嗰啲，你撳入去都會寫嘅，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盛事呢樣嘢？好不好專注去做啲有質素嘅大嘅，或者唔係一定大，但係你嗰個事嘅影響力高嘅，令到大家關注有嗰個效益好過係你整咁多落去，咁但係好多都不着邊際啊，咁你種棵花又當盛事咁啊，有啲。首先我好 buy 你個 point 嘅，你個論點非常之啱，因為唔係淨一嚟會提出，我哋就算業界都諗緊，有時會多啲，有啲嘢咁樣叫盛事，你成日話要搞，我哋喺首先講，即係行內人感覺，我唔覺得你有盛事喎，仲係同平時冇分別啫。你話多啫，我感受唔到啊！而家返工啲人知㗎，你係多嘅話，即係大家有嘢做。其實反而同你講，乜嘢叫盛事，令到我哋有工開啊！中培生投分嗰下就真係製造咗就業啦！哇，嗰個先咧，佢又練咗2個月啦，跟住佢又真係揾特技，跟住又有演員，有啲技術嘢，仲要
啤嗰個巨人出嚟，嗰個佢係真係拍戲嘅錢嚟㗎。我同你講，如果佢個即係佢個 viral，即係我哋有一次咧，我要幫即係呢個講呢個30歲要錄影啦，我要幫政府話要解釋翻 Chubby Hearts 嗰個城市嗰個 KPI 點樣計咧，就用咗個叫做社交媒體嘅接觸率個 viral 嗰條數計，話佢真係值嘅，所以佢有700萬嘅資助，佢真係有成幾千萬嘅接觸率喎，一日內。咁我話計翻條數，我攞翻一個叫 Super Bowl 運動嘅，即係超級碗，係呢個係佢相等於係1/4嘅超級碗嘅 audience 嘅 size，起碼佢真係超過咗香港。咁我話即係叫做計數嚟講，我覺得幾百萬嘅資助額嚟講，佢都值嘅。即係我都話可以用呢個嚟計嘅。嗰次我係專登同星島啊嗰啲報紙去解釋，因為我用學者解釋啦。咁如果你話鍾培生嗰個，佢同我講，如果你而家成日話城市化男嘅，其實我鍾培生嗰條片咧個 viral 程度係非常之高嘅。高過我懷疑係高過 Chubby Hearts 嘅，再咁樣講落去，我哋業界會覺得，喂，佢用好多人喎，佢真係製造咗，例如特技人員啦、wire 啦、整嗰啲人啦，成個嗰啲 orchestra 嘅團隊咧，又揾人好多人，佢有成條 team 自己拍嘢喎，佢唔係1-2個人影嘢喎，佢成條 crew 影佢自己喎，佢咪影過投分嗰個人喎，我最欣賞佢。我以為鍾培生投分新娘喺邊度啊？唔見咗，我就叫鍾培生嘅，就見嚟見到條片都係，佢就製造咗呢個經濟效益啦。佢真係俾到業界翻工，因為根據翻阿錢嘉樂製造呢個技巧人員工會新嘅工會嚟嘅，就將我哋呢啲要爆破煙火人員都計咗落佢度，所以我哋好多謝佢嘅，佢令到我哋嘅薪酬咧係終於有一個工會去定義啦，因為以前係俾人壓價嘅，成日都會即係嚟講一工4500一日計，我起碼鍾培生連2個月啊，起碼我啲叫做業界有嘢做先。喂，唔係好多城市嘅就係講真嗰句，因為而家啲城市點樣計咧？我有睇數據嘅，35% 係嚟自藝術同展覽嘅，有呢個 M+，有西九龍，你又將嗰啲擺埋落去，條數就大咗啦。跟住又將一啲固定已經做開嘢又計埋落去啦。咁數字真係好似靚仔嘅喎，因為之前18年、19年嘅就話88至90。2024年就210，啱啱2015年就講240，佢多30個啊！所以我好巴阿葉劉喺立法會講嗰句㗎，我哋而家要嘅係 quality mega event，唔係 quantity。你真係要有啲質素，其實數量少唔緊要，因為我想睇嗰個經濟效益真係有幾好，而唔係集中咩呢？我搞個好大型嘅啟德演唱會，嗰啲要即日先，即日就要返深圳嘅。我即日嘅交通巴士公司受惠嘅，地鐵可能受惠嘅，因為多人搭車啊嘛。咁但係呢個效益太短暫啦，有冇好似調翻轉，好似謝霆鋒演唱會咁樣喺隔離整翻個活着 FIFA 就活着 pizza 咁樣食下嘢，大家開心啲，又留多一日嘅，咁樣先叫經濟啊嘛！呢個經濟太短暫啦，所以究竟係咪真係叫佢做盛事咧？我可能叫做大型活動就算啦。所以有時真係可能我認同你嘅係泛濫咗嘅，其實係有啲，其實數量少啲，去到100個唔緊要㗎，起碼大家講得出，又係馬拉松 Rugby Seven 類，可能大家做嗰啲啲咯。頭先你講到哇接觸率好高啦，啲 like 數啊嗰啲可能係高嘅。咁首先就會質疑啊，會唔會有人為咗跑數走去買啦？第二就係接觸率點樣轉化做效益，就係你頭先講嗰樣嘢。其實我諗到咧，近嚟有一個真係全球接觸率好高，但係有非傳統好創新嘅，就係台北101，即係叫嗰個美國徒手攀岩家，佢勁係全球直播，然之後真係去喺 Netflix 度大家睇，然之後佢真係霸住嗰個版面都霸到一段嘅時間，所以我都諗係咪真係對佢哋有實質嘅效益？但係起碼即係佢哋終於咩讓世界看見啦，即係覺得人哋睇得到啦咁。咁但係呢啲譬如效益咁樣，你都好難話佢即時有咩效益。唔通我睇完我睇嗰下我即刻飛去台北，咁亦都唔會啊咁樣。為咗嗰個答案咧，其實我真係攞咗個數據系統嚟爬數據嚟答咗呢個問題。因為嗰次個 Chubby Hearts 為例啦，佢係1/4嚟自香港嘅，即係3/4咧嗰個會嚟自海外嘅，同埋佢啲相係以打卡為主，即係話佢嘅接觸率係因為有遊客過去為咗個深深打卡而有嗰個流量嘅啫。起碼最少證明咗佢，起碼我有計嗰條數就係觀眾睇到同埋有人實際打卡量為主，咁變咗佢買都冇咁易。所以咪叫做呢個叫做有吉解釋，純粹可能佢會有少批評就係咩咧？其實佢成本可以好低，佢何來值700萬、800萬咧？啲人就問緊呢一句啦。咁佢話唔係喎，我買呢個 concept 買呢個版權都要錢噶嘛。咁呢個後話啦。咁你話可能以台北101為例，起碼佢賺到嘅係個廣告費先啦。
個轉換率就係個廣告費度，唔好理有冇經濟效益，佢真係令好多人睇。之前我哋香港都有個 KOL 咪過嚟香港度跑搗亂一大扎，跟住有白卡聯盟，佢個接觸率好勁㗎。我甚至擺埋佢做我自己考試個題目㗎。佢個轉化率點樣計啊？達到咩經濟效益啊？你要何講出嚟？因為令到真係嗰個叫瀏覽量好大，即使有少少惡搞都起碼令到嗰個一下子討論翻。香港旅遊會見到乜嘢啊？去玩呢個打小人啊，同埋白卡都好啦，一堆白卡都。後來我要同我啲學生拆解嘅，因為佢慣咗佢嗰套咧，即係我唔可以開名啦，因為費事幫人介紹，幫政府宣傳啦。明顯因為旅遊行銷嚟嘅，俗稱叫做一個 destination marketing， 係有 set up 嚟嘅，係一個認定 plan 好咗，有指定動作，佢有一個固定嘅一個做法，去一啲唔同嘅景點，一定要去呢啲打卡㗎啦，即係要做啲行為，然後就會有啲 KOL 會配合佢嘅。所以喺嗰陣時，佢去咗重慶咧，都會有嗰個重慶最出名嗰個就係咩咧？就係一個中國人扮阿 Trump 嗰個阿 Ryan 啊，嗰個人就配合佢做呢個 KOL 嘅一個嘅角色。所以佢喺香港個拜訪嗰次咧，即係啲人會跟住佢跑啊，就會揾咗白卡聯盟，因為可能咁不幸地咧，當期最紅嘅網絡紅人，如果外國公司睇數量決定㗎嘛，真係專登揾㗎，應該專登揾㗎，唔係嗰班人自發㗎。因為我就係諗而家啲人咧開始唔中意你哋走嚟香港拍呢啲片，拍到咁好，全部都係收錢，係咪好明顯㗎？即係咧，而家一堆人突然之間拍咧，周圍去旅行啊咁樣，因為 sponsor 咗俾咗錢。咁而家啲人開始冇咁 buy，雖然我覺得曝光都重要。唔係真實旅遊個體驗係有價，所以我覺得白卡有冇收錢未必會有，因為佢哋都幾純良噶嘛。如果係即係喺某個 sense of 一個即係叫做 commercialize 嚟講，可能佢根本唔知有價值嘅。不過如果有人話有人揾佢叫佢出嚟咧，我又相信可能係人哋製作團隊專登揾佢出嚟。即係你專業角度係，我會冇呢個險揾佢出嚟搞事，反而係更好。因為喺鬼佬 concept 嚟講，佢可能佢冇了解到依班人嗰個內容質素，純粹用數字決定到揾佢啫。即係例如話有幾個 KOL 喺內地去揾嗰啲，全部都係屬於係叫咩？外國盛行嘅，內地唔係太熟嘅 KOL，包括個咩 LED Tony 啊嗰啲都係有配合嘅。睇得出呢個係一定係咩專業嘅 digital marketing 嘅團隊去諗出嚟嘅。因為我自己都做過行內，咁我 feel 到把名係有個 pattern 喺度嘅，所以唔緊要嘅。我相信白卡未必收錢，因為可能呢班小朋友都未必知道自己值錢嘅，原來係。但係起碼最少，我扭你玩，你玩唔玩啊？我實出嚟㗎，點知去到咁 high 啫嘛？點知成件事咁 do 啫嘛？不過唔緊要，起碼啲人會夠真實。其實你頭先講到 Chubby Hearts 咧，話因為貴所以爭議，我覺得佢唔係咁貴，邊有人 viral 啊？邊有人傳就係笑佢貴啊嘛？我覺得我呢個根本係暗黑 marketing 係益翻佢啊！如果唔係佢好貴抌咗落去，跟住仲要冇人理。唔出奇嘅，因為嗰次我嗰日專登俾人受邀請，希望我解釋，但我又唔想入邊去講話，掂啊呢個，不過我用一個專業知識講下嗰個 viral 數字圖片去解釋呢個數字真實性，起碼廣告價值佢值嗰票價先，咁起碼最少即係你知一種官方式嘅交報告嚟講好交代啊嘛，呢啲 KPI 數字係我哋而家好中意講 KPI 同 ROI 噶嘛，所以咪話城市嗰個數量越嚟越多，都係 KPI 嚟啫，唔好咁認真啦親。講翻你頭先話咁呢啲係廣告啦，咁但係啟德體育園搞好多嘅演出啦。而家咧政府係好努力令到佢哋可以即日來回，即係即刻搭車走，甚至咧個演出咧未完咧係會提醒你哋幾多點啊要走噶啦，如果咪搭唔到車，咁會唔會有啲違背其實？因為你知道城市呢樣嘢係 under 旅遊㗎嘛，即係 under 商經旅遊咁。咁你唔係想佢起到多啲消費啊，住酒店，尤其是住酒店先至係對香港經濟嗰個叫做增值比較高，因為嗰個服務成個都係本地做，而唔係買名牌。因為名牌咧好大嚿都係外國做嘅，就唔喺香港做嘅。咁我哋能夠俾佢嘅服務嗰個增值係比較少。咁而家佢搞到咁方便，咁啲人就咁樣來回就走咗。咁所以有啲提議話，或者係外國可能都有啲咁嘅做法啦，即係買一啲套票係連酒店嘅，因為如果你啲飛好難搶咧，咁你肯賣嗰個套票咧就會容易啲搶到。咁而家有時我發現啲飛都開始會奔動埋啲奇怪嘢，好似焗你要撳咁樣，咁會唔會好啲咧？其實係好得意嘅，點講咧？我攞一個例子，因為我有參與啦，我好中意攞自己例子做參與嘅。哆啦 A 夢嗰個無人機表演。
個搞手我識嘅，即係大家其實 search 到網名嗰個搞手好似真係叮當迷嚟㗎，所以佢做得超好就係因為佢真係熱愛啊，所以佢想件事真係好啊。同埋佢本身係我哋行內好出名，例如係搞開呢啲叫大型嘅 display 嘅攞 IPA，真係靠佢嘅。佢係總之佢搞親乜嘢，個萬一定係掂嘅。所以我哋政府旅遊局係非常之 buy 佢嘅。佢講一句咧，大家俾佢放行俾佢做嘅。咁可能佢搞佢屬於叫私人啦，佢私人搞嘅話咧，可能佢搞一壇嘢出嚟，搞完啦，唔好話係佢主動，係連餐廳酒店都諗緊，係咪可以利用佢呢件事去諗一個 bundle 咧？有時我哋有時係要脫離翻嗰個叫政府嘅思維。即係我講嘅即係叫商界帶動，所以我成日覺得商界帶動有時係受惠，因為人哋諗到哦，原來餐廳坐喺度可以睇埋嗰個無人機表演嘅。我見北京樓有叮當套餐嘅，有一個叫哆啦 A 夢套餐嘅，有甚至留嘢食埋飯睇埋佢先走。咁咪同煙花一樣，即係啲餐廳 book 煙花台係好快。原理一樣，咁變咗有啲酒店自己會諗，因為見到呢個係一個機會，甚至我攞翻我自己真係親身有搞過嘅。我後生未做 PR 同 digital marketing，我真係做 event 開始嘅。我喺北美洲第一次引入咗周杰倫演唱會。咁以前我哋搞開咧，即係我嘅嗰時叫做搞開華人或者叫中國人嘅演唱會，通常都係不外乎咪同某一個贊助商合作就算㗎啦，已經好勁㗎啦，已經做到同一個外國演唱會嘅水準差唔多。我唔得啦，因為周杰倫太誇張啦，因為北美洲係好少有周杰倫嘅。以往嘅美國某一兩個城市嘅啫，聽到加拿大第一次喎。我收到好多叫 inquiry 嚟自酒店。竟然係咁，周杰倫咁紅，冇人幫佢搞，成本太貴，攞佢翻嚟投資係要考慮嗰個成本。例如話，我跑埠嘅，我跑內地，我一次跑幾十個城市，收好貴。係啦，咁你考慮北美洲咧，如果我哋揸咗一個城市咧，一定蝕嘅，最少要攞3個城市以上咧，咁先可以賺翻啲錢噶嘛。咁我哋就要哇，嗰時候真係收好多 inquiry 嘅，例如話收到咩咧？航空公司、酒店、旅行社都問緊我呢條問題。而呢個問題喺我哋一個叫細嘅公關公司嚟講，係從來冇諗過呢樣嘢係會發生喺我呢個活動身上。因為純粹嗰時搞完陳奕迅都好掂㗎啦，已經要開始諗咩咧？bundle啦，因為以往贊助商就諗 bundle 啫，因為香港就興保險公司啦，咁外國就好興一啲電信商啦，或者係啲餐飲好大嘅餐飲，甚至可能係外國好興就係 KFC 或者 Pizza Hut 配合運動，贏咗波有100分以上嘅免費 pizza。做呢啲 bundle 都由啲價去到周杰倫都要諗，咁出絕招啦，真係要有一次要諗。機票連周杰倫飛2張貴好多，起碼8至9倍價錢嘅，同張飛即係張飛嘅8倍到，就包埋機票同酒店。你要唔要啊？因為要堅 fans 先得。唔使堅 fans，我啲飛咧同你講咧，我嗰時要用開擺攤方法賣或者上網賣咧，係30分鐘賣晒。後來要逐啲放飛，我一去到我第一次咧要請 bodyguard 嘅，為咗要買飛要。我擔心我危險啊！我第一次驚會啲飛俾人搶，咁唔好啦，請 bodyguard 啦要請。我未數為一個演唱會要幫即係同公司講，我諗我都要 bodyguard 啦，因為我哋啲飛會好危險。好奇怪喎！一個咁揾錢嘅嘢，竟然冇人去早啲諗到去幫佢舉辦。咁講翻香港嘅例子啦，佢哋成日都諗緊因為我哋嘅遊客係屬於即日來回嘅，佢哋唔會香港住㗎，我住深圳住，咁我哋方便佢啦。但係調翻轉，點解我哋唔試下諗下不如我哋試下會有啲商機諗啊，酒店配某個演唱會飛一齊買啊！其實人哋高滯嘅，如果佢迫於無奈，我炒飛炒唔到，我買都買唔到，又好想睇，即係好似之前Jam 個演唱會，真係有人會話，不如我留一晚住啦。即係會諗到不如你早啲諗呢 package 嘅 bundle 嘅嘢，其實咁樣個經濟效益先更加受惠，而唔係就因為話我搞一場 event，跟住你就政府帶動話，咁我哋配合佢啦，巴士。過境巴，甚至人流管制、地鐵站、送皇台站乜乜，我覺得唔係唔好。你諗緊一班人，但係我哋調翻轉會唔會 attract 到另一班肯使錢嘅人？例如我為咗想睇某個演唱會，我真係肯使錢嘅，真係我自己係㗎。我謝霆鋒飛我好想睇嘅，但我買又買唔到，咁點算？出絕招咯！氹個朋友願意過嚟做我即係做我學校嘅 guest speaker 分享，因為我從私人下用朋友身份買咗2張飛翻嚟咯。你實會諗辦法買飛㗎啦。點解如果你咪整貴啲話，如果住酒店可以喺謝霆鋒飛嘅，我諗可能啲人都會 buy，起碼最少內地 buy 先啦。應該係咁樣帶動有思維諗嘢，所以有時我覺得喺政府嗰個思維就係覺得短暫解決問題，因為我達到標嘛，咩意思啊？我有個活動，好多人嚟，跟住我送走晒佢哋，搞掂。但係冇諗過原來嗰個經濟效益原來可以咁樣帶動嘅時候，你有冇諗過要解決埋嗰條數咧？佢就話冇啊，交俾業界自己諗咯。
咁我喺呢個思維上真係要改啦，真係要。我諗起經濟上面個疑惑就係、哦，原來佢哋賣到咁貴，佢冇賣到咁貴，佢先至有嘢咁樣流到落你袋啊嘛。咁當然呢個係風險管理啦，佢點知可以賣到咁貴？佢亦都唔想好似斬大家咁樣，費事個歌星嘅名譽受損，所以先至會有呢一個叫做可以流出嘅效應嘅。咁但係呢個做法，新加坡 Taylor Swift 大家都聽到好多嘅呢啲講法啦，就係佢哋傾到同 Taylor Swift 獨家做南亞，變咗咧其他南亞嗰個地區嘅地方都不能夠舉辦 Taylor Swift 演唱會。咁所以咧你想睇嗱，你一定要飛過去。你飛過去新加坡嗰個地方幾乎都係要住酒店嘅，咁變咗就會有經濟效益。不過同時間咧就可能，都有人話有替代效應嘅，冇咁多個億嘅，因為咧本身可能你會用喺其他活動嘅錢咧，就抽走咗去咗 Taylor Swift 嗰度，你可以攞嚟服侍其他客嘅嘢，亦都抽走晒。呢個就係會話其實盛事就算俾你真係谷到咁多叫做銀碼上嘅數字啦，咁但係我哋要睇翻，其實佢都會對其他嘢有影響嘅喎。新加坡嘅嗰個先見之明嘅，因為我有即係教書嘅時候拜訪過新加坡做盛事嘅一個嘅機構，佢用一個機構咁樣嘅，就好似我香港有一個。但係咪官方㗎？官方嘅機構會去做呢啲叫做策略性嘅行為，所以佢覺得佢簽 Taylor Swift 係好啱嘅。其實而家你會見到有其他嘅國家、周邊國家都做緊類似嘅策略，包括人哋話引人有某啲落隊過嚟表演係 exclusive 咗，或者某一個地區，我反而而家見到少咗喺香港做表演，甚至有一個最明顯嘅就係 Black Eyed Peas，我好想睇，但係竟然去澳門唔去香港。後來香港係揾咗西九龍嘅場地俾佢表演一次先再去澳門，係後知後覺嘅。呢個係我覺得就係好似香港有一種行為就話，我少一種叫做策略性人士去針對城市嘅一個，即係好似陣間我哋成日都講，你有個 marketing plan， 城市都應該有個 marketing plan 嘅。所以而家政府開咗幾個位請呢啲人，我甚至有個 friend 係返人工嘅，係做投資推廣處，係專做城市活動嘅，所以有時揾客嘅。咁但係旅遊局都有呢個位開緊出嚟嘅。我覺得係爭咁啲就話，好似你配合緊頭先你話抽走部分，假設我某幾個月都係空咗，我梗係諗緊嗰幾個月可以搞咩活動㗎嘛？咁有啲固定就由佢固定咯，有啲搞得好就咪固定㗎，有啲月份係空嘅，我又想填補個空間嘅，咁我應該係有策略性去做。我依樣嘢聽得出新加坡係有呢種諗法嘅，所以你話 Taylor Swift 會抽走，會調翻轉，其實佢根本就係想寧願用一筆錢去投資落依樣嘢度，就係攞咗依件事，攞咗依個空檔，咁就啱啱好咯。呢個咧反而會帶到嗰個討論係盛事症候群啊，即係咧你太過專注搞盛事咧，會有其他嘅不好嘅因素。不過呢個講法首先就係應用喺奧運比較多嘅，即係首先你嚿錢攤得太大落去啦，但係點知又回唔到本喎。然之後咧，你譬如回本嗰啲係一啲商界，可能佢咁大嘅盛事，咁如果你做供應商，你做服務商，你就梗係賺得多啦。咁但係真係落到幫咗市民啊，其他就業嗰啲可能都係短暫啦，未必好長期。仲有就係咧，你頭先講到啦，專登揾啲專員。其實後面政府都開始講話，我哋傾 deal 咧唔會攤晒出嚟㗎，因為你知道攤晒出嚟你就攞唔到一個好嘅 deal，咁要靜靜雞博取一嘢傾咗佢。但係你咁樣做咧，就促進咗呢個特事特辦嘅機制咯，即係你冇跟現行嘅機制，現行嘅機制當然係好緩慢啊，有好多嘢要好清晰，好多程序。不過佢類似都係想處理，唔想有人貪污，唔想有人袋落袋，唔想有人益自己人，咁變咗盛事症候群咧就會有呢一個呢一啲問題衍生啦，甚至就係話嗰個替代效應就話我哋太專注搞盛事，咁我哋一般民生咧，啲人住劏房咧，啲人冇嘢食咧，咁樣你唔搞下啲福利就掛住搞盛事，咁個盛事如果最後個效益都唔係好高嘅，咁即係呢啲係主要係攞嚟批評譬如奧運咁樣啦，咁所以對個民生或者對個城市最後都唔係話有特別嘅好處，你覺得能唔能夠應用喺我哋而家呢個 case 入邊咧？我諗我哋仲時未去到應用呢個盛事症候群嘅，不過我又好 buy 阿葉劉嗰句，即係話我係咪所謂嘅數字過多嘅盛事，反而睇翻嗰個經濟效益係咪真係達到嗰個經濟效益？話咩受惠遊客有幾多？我有睇數字話200幾萬遊客受惠啊，人次經濟效益上話2025年嘅數字會比24年嘅又會多咗3億嘅經濟效益嘅預算。咁我調翻轉諗緊。如果你真係咁多城市界，我經濟效益我又見唔到太多，反而調翻轉，我真係猶豫咗。其實嗰個經濟效益冇想像中咁高，
我哋冇一後群，即係咩盛世後群就話短暫嘅嘢製造，其他嘢我哋缺乏咗。我哋香港有10幾個局㗎嘛，淨係講真就係做盛事，其實只係嗰係不外乎咪文體旅再加埋民政局呢兩個為主嘅啫。即係其實嗰10幾個局都可以做緊嘢嘅，咁 supposingly 係唔應該影響到民生上嘅問題，因為我哋唔係好似其他某啲國家嘅城市咁樣，因為佢係一個城市嘅叫做市政府去主導。市政府可能就一下子就決定將抽動晒佢所有嘅人口、人手資源，都要配合呢件盛事，所以有啲地方係會俾人哋批評嘅。咁但係香港，我覺得唔係個批評就嗰個批評就啦，反而就唔係話盛事性後群，我哋冷落咗其他政策，反而係多咗話，究竟我哋係咪真係要有效地去計緊個城市個經濟效益為主咧？我覺得呢樣嘢真係要需要檢討嘅。即係我啱啱帶咗學生去做一個眼科學術研討會，萬幾個醫生，成個亞洲嘅醫生過嚟。其實個經濟效益好大，原來全部醫生包晒成間酒店住，有好多架車走嚟走去，又要中大、港大醫學院又要搞翻舊生聚會，原來都幾誇張嘅，原來都係。咁但係調翻轉去睇，咁就好啦。其他有啲活動咧，你咩 BB 展，其實都係俾爸爸媽媽嘅啫。係咪全世界爸爸媽媽會過嚟買嘢先？為咗 BB 展過嚟，我又唔係好相信喎。咁有時有啲嘢係咪真係要重新審視？調翻轉嚟話有啲嘢係咪咩特事特辦嗰啲，我又好難講嘅。因為講真，我哋好包嚟嗰個香港嗰個叫做法治制度，所以係有公正同埋公平嘅體制去做。咁我哋成日覺得政府有時做嘢慢咧，有時可能嗰個諗嗰個我覺得係思維問題多啲。我哋睇嘢好似成日睇開就係一種交數字，有時可能有成日配合呢個國家工作報告同政策嘅思維諗嘢，就有數字就係有做嘢嘅。但係調翻轉人哋而家開始都轉嚟講啦，我要有效嘅數字而唔係數字啊嘛。咁調翻轉諗係咪去諗遠少少個效益咧？用埋效益嚟計咧？如果咁樣諗，可能會諗得好啲，甚至即係 ironic 咁講咧。上次啱有人講話，而家有啲電影好難催谷個票房，但係最近劉振強搞翻20週年頭文字 D 重映版，嗰個票房仲高過新戲嘅。咁其實嗰個已經有調翻轉諗，我其實要諗下百貨應百客，我哋調翻轉諗，有冇啲嘢係有思維再 target 翻呢班人，甚至好似一班省使錢嘅人。做翻啲嘢叫城市，有啲就叫大型，分翻類，我覺得 OK 嘅，呢個係。我諗盛事症候群咧，你都真係要使好多錢落去先可以叫做有個症候群，的所以我哋就係嗰啲盛事冇勁到呢個位，所以你都難以談嗰一啲嘢。不過要講到可能叫做細 I D 㗎啦，都會影響民生嘅，譬如馬拉松佢封路嘅，其實。做一個禮拜揸車，佢已經你一出隧道就會有個牌啊、封路啊，咁跟住其實大家 OK，因為佢揀個時段都係比較早啦，咁唔係話咁多人用話星期日嗰個路段，咁但係譬如你都知啟德體育園、西九嗰啲成日俾人投訴噪音，大球場噪音，咁變咗就會係會唔會好影響咗城市嘅發展，或者啲嘢要即係早啲冚期咧？仲有就係人流疏散啦，亦都會封路嘅，佢會封得都頗多路嘅。咁如果你盛事不斷舉行，雖然我自己去過睇過啲演唱會，覺得其實佢嘅安排都唔錯嘅，即係嗰啲人流啊、疏散等等。咁但係呢啲對於民生嘅影響嗰度又點樣計咧？甚至咧。嗱，我咧就去過萬島最出名係咩啊 ？TT 電單車比賽，佢係將成個島嘅路封晒，係真係平時人哋嘅路。佢話根本係佢全國最大嘅城市，即係佢哋覺得自己一個國家先啦。咁變咗咧係唔使翻工啊，因為你翻工嘅路已經封咗。咁所有人就坐晒出去啊，喺度起斜坡，全部喺度睇比賽。佢話好勁嘅，佢係連。嗰啲市民國民嘅屋咧，佢話都俾人短暫出租，因為佢話太多遊客，根本唔夠酒店。佢話嗰個效益對於佢嚟講，直頭係佢國家頭等大事。咁所以咧，佢哋係可以封晒啲路，亦都有人啊覺得，喂，可唔可以學新加坡搞濱海街市嘅賽車，直頭係啦，喺街度賽。咁但係你揾街度賽。你影響到嘅係咩咧？真係炒車㗎嘛！一炒就炒爛晒啲嘢，嗰度究竟保險點賠唔賠到咧？同埋都真係會死人嘅，即係嗰個係難啲去平衡，所以有啲爭議性嘅嘢可能好盛事好想搶翻嚟，但又未必搶得到咯。哇！你呢個講正係我有 involve 過某啲活動啦，嗰個 pain point 就係個法例上嘅限制。可能大家以為盛事政府有時不力唔搞，或者有啲人話喂我唔投資啊。你有冇諗過香港要搞一個盛事個投資個量好大？例如話假設封路為例，
我哋香港其實可以封路嘅。假設全部嗰個星期日嘅朝頭早嗰段時間嘅話，即係全香港淨得52個禮拜可以封㗎咋，唔封得太多㗎咋，因為會影響民生嘛。即係政府喺民政局佢做嗰個叫做統籌嘅角色，佢就統籌晒好多部門要諗呢啲嘢嘅，就會同翻嗰個主辦商要諗下啊，你會有點樣做啊？我點樣配合你嘅？因為政府第一個部門就會第一次一坐低就會同你講，我係民政處，我係民政局嘅，我有好多部門一齊統籌呢件事嘅，點樣協助？封路問題就會鬧好耐，又話好似我做無人機加煙花，哇！第一次遇咗7個部門一齊審視呢件事嘅，哇！我覺得好惡頂嘅，就係傾呢啲。唔係咁，你諗下，你高雄同埋唔知中國大陸邊個城市，佢後尾演變成咩天火亂墜啊嘛，啲人喺度走難啊嘛，係咁樣撞落嚟啊嘛，其實係真係好危險啊！唔係，所以係啱嘅。咁其實好啦，你話調咁呢個就有法例上嘅困難啦。咁另外就話路段問題啦，又要考慮，因為有啲路段又要考慮唔會冇影響民生咧。咁變咗我哋香港好得意嘅，因為我好多嘅城市嘅地點咧，我哋係後知後覺先有，就唔好似某啲地區或者某啲國家諗緊係就話，我係可以將某個城市嘅地方擺個好遠嘅地方，好似機場嘅原理一樣，專做城市、專做大型活動嘅，咁疏散嗰個位嘅啫。咁變咗佢就發展咗某個新區。係，但係啲人成日就嫌亞博太遠，唔想入去睇啊，所以就話唔想自己個升入亞博開會少啲人買飛啊。所以呢個咪叫做 NIMBY 效應咯。我又要近，但係近咗嚟咗個城市，唔好喺屋企隔離，因為會嘈到我。香港有條叫噪音條例，我最唔中意嘅。10點半之後咧，少去噪音就計噪音。個噪音點樣定咧？你報警就係㗎啦。乜唔係11點啊？10點半，我香港選舉用10點半計，係因為噪音條例嘛。所以變咗係西九都有個難處嘅。就好似試過，唔記得邊個係有幾個有個我睇嘅演唱會，蕭敬騰只可以唱一半就要停，係因為違反咗噪音條例，一定要將佢腰斬啊！因為嗰次落雨要延遲推行。咁蕭敬騰就最後一個唱歌嘅，因為佢兩首歌就要停啦。點解？過咗10點半啦，個主辦單位驚俾人鬧啊？點解？隔離嗰啲屋要投訴佢，邊啲啊？嗰啲咩乜乜門啊、乜乜半島嗰啲咧，嗰啲尊貴嘅業主投訴啦。咁警察嗰個噪音條例其實佢話去到冇問題，但係有居民話有問題，噪音就生效啦。包括呢個就係同以前大球場搞咗一次演唱會嗰個叫譚詠麟，唱到大坑啲人投訴佢，以後就冇人再喺大球場搞演唱會啦。一樣原理啫嘛，就係呢個有時法例上就話你咁嘅法例配合唔到城市，變咗人哋嗰個吉難搞啦。跟住好啦，好多配合啊，路嘅問題又驚搞到人，所以變咗可能有個叫做限制性嘅，因為冇可能得52個禮拜俾你用晒噶嘛。有啲可能係花車巡遊啊，有啲係假期啊，有啲又撞正可能係地區性活動又要封路啊，都係有限性嘅又係。變咗一定係會有呢啲叫做民生唔方便，咁可能要大家要取捨下咯。你搬入嚟嗰之後有個睇得體育館㗎啦，其實都係你冇可能又要我又要搬入嚟，我又有想有盛事㗎，你又唔好嘈到我。其實政府已經盡量配合你早啲散啦，演唱會要10點，所以好得意㗎。睇得博物館即係體育館搞演唱會，一定唔會有呢個 OT，即係我俗稱叫加，即係嗰啲即係 encore 㗎，佢準時完㗎。多謝各位觀眾嘅收看，請大家離場。點樣搭車好快㗎？呢啲做得，因為佢一定要散啊。如果唔係驚嘈到民生。呢個其實係經濟學嘅高斯定律可以處理啦。因為而家嘅法例係將個產權俾咗住喺嗰度嘅居民，即係佢哋就係有權有寧靜嘅環境。咁但係譬如果真係要促進城市，應該係豁免起住喺嗰個範圍以內嘅，其實就唔受佢限制，或者去到1-2點咁樣。咁咧，你唔中意你就自己搬啦。咁當然呢個問題可能就會導致嗰區嘅樓價咁高。咁但係如果你用個市場機制處理，容忍得呢啲噪音，或者佢自己返夜班嘅，甚至佢自己都唔係好介意，佢自己都想去城市嗰啲人就會住喺各區。咁我覺得呢個都真係產權界定嘅一個問題嚟嘅。咁但係我哋可以繼續去探討下城市有好多嘅問題。其實有時咧，我會話好多城市都係好好嘅，但係咧，做得好好咧，有時咧我都會喺社交媒體見到有啲人讚啊，玩得好開心咁樣。但係做得唔好嗰下咧，亦都幾嚴峻嘅。而有一啲我會覺得安排上面點解會搞成咁嘅咧？你都知你成日做呢啲嘢，譬如好簡單某馬拉松賽事啊，同埋某一啲嘅演出啦，咁你哋會有得去寄一啲行裝、寄啲袋嘅。咁咧我自己細個都跑過馬拉松。唔係咁長啦，跑短啲嗰啲，俾個膠袋你入，跟住有個號碼牌，咁咧你跑完咧你就去攞翻，
咁咧佢就會分咗區嘅，你幾多號去邊度攞，佢就好快俾翻你。咁個問題就係佢冇分到區，結果咧話試過啲人滯留1至到3小時係揾唔到自己嘅袋喺邊，跟住大家可以衝入去自己抄啦。咁你又有財物損失嘅擔心啦，跟住咧仲衰就係落雨。搞到嗰個牌咧，佢係唔防水嘅，係爛晒，係你直頭認唔到，咁就好嚴重啦嗰件事。其他大家都會有時都聽過嘅，譬如我買咗 VIP Play 啦，咁可能佢叫我9點要入場，仲要排隊，咁等1-2個鐘，然之後真係有嘢睇啦、巡遊啦、咩都好啦，點知咧就喺個欄出邊嘅自由行嘅旅客就同我一樣睇一樣嘅嘢，咁我咁辛苦去曬住太陽，又要咁早出嚟，我同你睇嘅嘢唔係爭好遠，我仲要俾幾百蚊，跟住又把幾火啦。然後當然大家有一個社交媒體發酵得好勁嘅就係熱氣球事件啦，即係個主辦商搞個熱氣球又飛唔到，咁你又唔同人講飛唔到，我哋俾2000幾蚊啊，都係為咗坐下熱氣球啫。小朋友我哋大老遠搭車出嚟，你而家咩都冇，你仲要唔賠錢咁樣，跟住就大家好嬲，就覺得你永遠都係話咩？我哋有最終決定權，咁你講晒，你玩晒，你咩都唔使做噶啦。咁即係嗰單當然嗰個責任嘅問題就係另一樣啦。咁所以喺呢一啲安排上面，好似搞盛事咧。你人多咧，同埋最緊要係咧，我會覺得嗰啲工作人員全部都係 freelance 做嘅啫，即係佢係嗰日出現一次，你要 brief 一次，佢就要做得到。佢有啲咩突發嘅嘢，你點樣即刻即係同佢溝通，佢即刻處理到。我覺得呢件事其實係唔容易，就係因為佢唔 regular，佢唔係恆常每一日喺間鋪度去做一樣嘅嘢，咁所以變咗有一啲搞得好，但係有一啲人就會係覺得嗰個體驗唔好咯，唔值咁多錢。冇錯，因為呢個就係變咗話，有啲城市係好出名嘅，又一聽到係佢，我就覺得佢係有信心保證。就係包括之前搞好多啲咩海上遊啊，啲大型公仔嗰啲，大家會對佢冇擔心嘅，因為人哋係做咗起碼最少6-7次以上，全部都係達到水準水平，大家好開心嘅個體驗係。咁你話有啲好似頭先講啱啱 freelance 問題，所以其實嗰個希望就喺即係我學校咧係我嚟培訓人才就業為主嘅學校嚟嘅，就唔係培訓學術嘅。咁我哋都希望就做到係即係個業界係要有人翻工，即係唔好成日出現呢啲，因為係可能我揾啲臨時翻工嘅，因為我做項目嗰間嘅啫，我想賺最多嘅錢，我幾個員工一㗎，其他啲唔夠人用，咪 freelance 咯，或者 part time 咯，就會出現咗好多呢啲叫做好容易危險嘅叫做客戶關係嘅問題啦。就係例如個袋，你應該會濕咗個袋揾翻塊牌，因為你個牌用紙做㗎嘛，一落雨咪冇咯，咁咪賴嘢啦。點解唔好用翻以前簡單啲方法咧？簡單啲方法咪唔同分區擺咯，因為嗰啲地方需要人嘅多，地方又要多，錢又要多啊嘛，佢想慳啲啊嘛，或者用科技解決問題，呢個科技又更加收唔到 WiFi 咁樣又賴嘢，呢啲成日會出現嘅，所以成日我都話要設計呢啲盛事活動要諗好多，係諗到每一層每一個觀眾嗰個體驗。所以甚至可能我以前我自己有做過嘅活動都好啦，我想自己有分策劃嗰啲，有時候都要坐下觀眾個位。好冇坐啊？視覺有冇問題？有冇遮住？因為呢啲好緊要嘅。如果唔係佢一投訴，我哋就玩完㗎啦。因為呢啲所謂嗰個發酵，因為一個投訴發酵就冇啦，成個聲譽就嗱做得好應份嘅。我最中意講呢句，做得唔好咧就好易嘅啫。咁你話有啲可能有啲情況，有啲甚至話熱氣球嗰個係最食離晒譜。其實你呢個已經係極度難度高會批嘅一個嘅活動，所以啲人先咁興奮。因為香港有幾可有熱氣球啊？冇啊嘛，點解難咯？因為一飛咧就要有呢個民航處批准，又有消防、有警察，因為近海啊嘛，水警，跟住仲有民政，再加埋旅遊局啲又參與下嘅。喂，其實最得意就係佢嗰個熱氣球之前咧，就要搞埋個 VIP section 喎，叫晒所有媒體嚟，我聽日飛得㗎，你放心啦。但係你個牌照明明係你起飛前嗰30分鐘至1個鐘頭前，佢仲要驗多一次喎。同埋因為呢啲一飛上天嘅嘢，民航處又出嚟啦，就話風都會有影響嘅。即係點解無人機都難搞咧？因為4級風或以上，佢就叫你唔好飛啦。因為風危險會吹落嚟啊嘛，驚你熱氣球一有少少風咧就唔得㗎。所以佢話我揾咗跟住嗰個教授嗰啲話，我揾咗個專家嚟判斷㗎。即係佢攞英國嘅經驗同埋個法例可以話去衡量，就算飛唔到太高，我飛少少都好啊。唔好意思啊，香港咧飛少少嗰個係計飛㗎啦，唔係好似外國有種彈性話飛。綁住條繩唔算嘅。係啦，佢冇嘅，香港唔係㗎，離地嗰幾下就計㗎啦。除非你某個地區豁免啦，例如假設用無人機為例，學校係豁免嘅，因為有教學成分啊嘛，佢豁免飛行嗰下咯，其他就唔得㗎啦。即係變咗為嗰個仲要你揀埋嗰個係
海濱喎，仲要係海濱就有水警，佢哋都會話你隻嘢跌咗落去咧，你撈我撈翻。其實安全係好重要，安全好緊要，所以咪啱嘅。係咯，我哋咁多人咁密，你話外國咁空曠咁樣，唔知飛咗去邊咁，都唔會傷到好多人。你個判斷係啱嘅，所以咪變咗我哋本身係嗱，所以嗰個最搞笑就係其實你有個風險太高，你就唔好同人講你飛得。最慘就係佢真係喺 VIP session 嗰個 media session 度同人講話，我哋冇問題，我哋飛得㗎，點知你飛唔到？咁成件事咪核突咯。其次，政府又冇錯喎，因為佢全部審視晒所有嘢，咁政府可以將個責任推卸晒落個主辦單位度，所以你叫啲新聞一話佢取消咗，話佢飛唔到嘅時候咧，各大部門都會講，我哋審視過，我哋都已經同佢講咗啦，即係大家就係一種叫政府管理式，就係將個鑊卸翻俾你，卸翻俾你。咁嗰個主辦其實已經好難搞，因為聲譽太差啦，再加上有啲叫做擁有呢個網紅式嘅叫做顧客。佢講幾個喺網上度講一講，或者咁好彩佢又接受咗電視訪問咧，成件事就發酵得好犀利啦。咁咪已經咪一定差咯。佢仲要搞到第二次啦。係嘅，我諗咧，首先係期望嘅管理啦、經驗啦，同埋你當下識唔識執生。我記得黎明咧好耐之前搞過演唱會咧，就話唔符合消防條例，佢本身係想用晒帳篷，跟住就話你會燒着喎消防，佢就即刻搣咗佢咯，成個棚唔要就開咁，佢仲出嚟道歉就化解咗一個公關嘅災難。咁但係咧，好似咧亦都唔係，我諗 contingency plan 呢樣嘢其實喺你哋嘅行業應該要做得好好啦。咁我就試過去一個Sheeran 嘅演唱會，咁咧佢第一次嚟香港，但係有2日嘅，有一天咧很不幸咧係一個大雨，但係佢係一個戶外嘅場地，咁仲要啲 fans 咧，其實係8點開，為咗霸頭位，因為係企嘅戶外場地，12點入去淋雨，淋到8點，跟住 delay， 希望仲想搏喎，睇下會唔會可以開到，delay 到唔知8、9點，跟住終於話 cancel， 嗰啲人淋咗9個鐘雨，即係辣個火屎，但好彩我睇過係完全冇雨，即係我會覺得哇，你哋有時cut唔 cut 場，或者佢病咗，你繼唔繼續做，但係你收錢，佢繼續做，但係佢把聲爛嘅喎，呢樣嘢好難去知道應該要點樣處理咯。然之後你就話發酵後續嘅，我會覺得係影響表演者嘅聲譽。但係你話我係咪可以認得出係邊個？你哋呢啲承辦商做壞老鼠屎做到咁呢？可能唔會認得出嘅喎。咁所以佢又冇事。咁我又唔知道，譬如盛事基金咁樣啦，因為盛事基金就係2009年開始，政府有嚿錢嘅，咁幾億啦就可以申請，咁你要寫計劃書，即係講下好多效益，好多人，好多曝光，我條數係點咁批嘅。係啊。咁但係審計處就話你哋有啲效益都係吹大咗啦咁。咁其中一樣係要睇，即係你之前嘅執行記錄。咁但係我成日喺度諗，你哋有好多其他即係政府啦，有啲工程嗰啲嘢，好似啲記錄好差嗰啲都照攞到喎，咁樣照做到。咁所以你話聲譽好差啊，或者社交媒體發酵啊，其實會唔會嗰啲人又繼續接到 job 做，跟住佢哋又繼續解決唔到呢啲叫做緊急嘅問題或者一個天雨嘅問題咁咧？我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因為你新鮮啊，因為我屋企可以接觸到嘅嘢係唔屬於盛事基金會批嘅錢嘅嘢，我係好明顯係靠咩咧？已經有嚿錢喺度，我哋先做嘅，即係我哋好彩屬於唔屬於呢類。咁但係我自己都做開 PR 同 digital，咁 PR contingency 好緊要，所以黎明嗰個做得好好㗎。佢 contingency 係甚至係後來我喺翻工嘅時候要變成一個案例，要解釋翻俾政府部門聽，點解佢拆解得非常好咯？佢承認係佢錯咯，佢違反咗消防條例咯，即係消防條例仲要係最尾嗰架仲要驗㗎嘛。佢承認咗，佢冇話賴任何嘢，佢有 contingency， 佢有加長拆埋帳篷，仲利用拆帳篷之餘做埋佢 marketing， 抵佢賺幾個。佢變咗係嗰個成日話佢帶動咗將原本對佢冇演唱會冇興趣嘅人帶動翻有興趣，呢個佢成功之處嚟嘅。咁但係有啲 contingency 真係好差，就好似頭先攞熱氣球事件，其實真係好差，所以我真係話你抵死嘅依下。你行家你真係不遺餘力喎，真係找佢。我自己教學都講添喎，真係我都因為真後來查到啦，其實我搞手係冇經驗㗎，嗰個先好嘢。點解會批俾佢？咁呢個就唔知啦，呢啲我就唔參與啦，因為我冇份攞錢嗰啲人嚟㗎嘛，係屬於我唔係屬於攞錢嘅機構。咁你話好啦，你話個 M 加即係咪就 M 嗰個字嘅，佢以前個 M 字嗰個認證叫做盛事基金嘅前身。審計署都講啱啊，啲數字有時真係可能有少少係吹大咗，咁所以大家希望你嗰數字上可以係準確啲、誠實啲，甚至係一種係計得到嘅數字，就唔好俾一種叫 intangible 嘅數字。我成日都講呢啲數字係好睇嘅啫，唔好使嘅。
你唔好同我講，即係話依啲數字係好好睇。咁調翻轉，我不如睇一個實際數字假設。所以運動一定會容易申請到啊！買幾多張門票係幾多人買咗張票，佢即係計到出嚟嘛。咁因為效益咯，即好似港隊打孟加拉都可以買算晒所有飛嘅4萬幾張飛嘅。我諗有一次足總係話我賺到錢嘅，搞咁耐足球活動。你話對曼聯嘅我明啊，對孟加拉喎而家係，咁呢個咪嗰個效益咁計嗰條數啦。咁你話調翻轉係咪有咩 track record？其實應該政府嗰個 gatekeeping 我同都唔擔心嘅。但係當然有啲可能有啲就叫做唔係太好嘅一啲嘅新嘅搞手，或者有啲老行規搞手，可能佢哋都做開做熟，咁發現呢啲位可以都就係申請到，我咪照申請咯。所以有時嗰句可能我唔覺得我監管有問題，反而係就話我哋係咪要提一嗰個叫盛事去批嗰樣嘢，係一再即係叫做睇多少少嘢，或者睇得準啲咧？即係 track record 之餘，應該睇埋有啲風險性嘅嘢，例如頭先所講 contingency plan。其實政府合作嘅，例如我有幾個因為係學校嘅關係，都會同個搞手公司一齊合作嘅，即係大家叫做學校同埋企業一齊玩嘅。即係我哋冇利益，首先講明冇利益可言，我係帶學生去攞經驗嘅啫。政府會問4個鐘頭前一定要決定 cancel 定係唔 cancel， 呢個就係政府嘅 contingency plan，大家會跟從嘅，所以大家就可以 announce 到嗰個 cancel 點樣做，後補時間幾時幾多做，大家已經有晒呢個叫 backup plan，因為個風險太高啦。咁所以我咪覺得有啲好奇怪，冇理由冇 contingency 嘅啫。就算唔係有啲搞手好熟嘅，就算佢冇諗過佢都即刻諗到第一樣嘢要公佈，例如話我取消場地點樣做，我點樣補翻去，我點樣再搞，都要安穩咗咩？安穩咗個顧客嘅心態，個 expectation management。即係謝秀文嗰時候因為話佢唔舒服，跟住後來要取消1年後補翻啫嘛。第一樣佢講我要取消，唔好意思，跟住我會補翻嘅，大家都會鋸啲，即係有一個叫做 expectation 喺度，大家會熟嘅。變咗有啲話完全唔識得講嘅，或者同政府係冇 contingency plan 嘅，我覺得呢啲真係好明顯睇得出佢一定係唔熟啦，定係因為政府有任何有政府監管或者係合作搞嘅嘢嗰啲人咧，嗰啲嘅城市活動或者大型活動咧，講街馬為例啦，一定有 contingency plan 嘅，例如落雨、黃雨、紅雨、3號波、8號波有咩點樣處理，基本上定好晒嘅。咁你話當然頭先你話你嗰個 case 特別啲嘅，因為外國人係會覺得我飛完我補唔到第二次㗎啦，所以佢哋都會用一種搏嘅心態，搏個天氣係達到嗰個做嗰個表演目的，佢照做俾你。因為佢哋根本 offer 唔到嗰個叫做 backup plan，就話佢點樣俾你，所以佢哋所有個心態唔同嘅，只不過就冇辦法啦。所以後來有啲人就要，但係因為外國就同嗰個同理心就高啲嘅，就覺得唉算啦，都落雨啦，你都盡咗力㗎，即係大家個心態諗法唔同，即係唔會喺個社交媒體度話我想鬧爆你嘅，幾要淋雨。外國就冇呢種心態嘅，但係喺香港這種消費者後嘅後群下咧，都會有咁樣諗，因為慣咗我哋乜都有後備方案啊，或者處理模式。所以呢個嗰個可能係話，就算可能話外國機構啊，有時都會接觸外國嘅公司，都有時講我建議下，我哋可能就香港嗰個 market 有啲唔同，所以最好就可能要提醒佢哋有少少 contingency plan 嘅安排，哪怕無聊啲，不如你準備一個喺個 screen 嗰度 show 個 screen 出嚟，唔好意思啊，沙冧嗰啲事都要寫下啦，即係好似濱崎步都寫啦，喺上海嗰程都話不可抗力嘅原因，佢要取消，但佢照做 rehearsal。即係人哋都會諗呢啲嘢嘅，其實係唔係 rehearsal，佢係真正演出，只係冇觀眾啫。即係咁樣嘅人哋會寫嘅，起碼人哋都會，人哋會諗好晒點樣做，因為點都要搣到咩公眾個 expectation，因為呢個係聲譽問題。如果講到要有記錄啦，咁但係如果經常都要求佢要有好好嘅 track record，咁即係話整嚟整去都係大公司啊，或者做得耐啊啲行家先得。如果你中小型真係新想做，未必咁容易去入到去做，去分一杯羹咯。咁變咗嗰啲錢就成日真係俾咗嗰啲人。咁可能對於促進城市經濟嘅行家嘅發展又未必係好好啦。甚至係有時俾咗啲搞得大嘅，但係佢又話佢 track record 唔知好定係唔好啦。或者係佢可能做過一啲嘢，但係佢又同其他嘢咧就個關係不大嘅。咁例如即係美斯事件咁樣，美斯事件嗰個災難係其實佢都真係履行咗合約嘅，佢唔舒服，佢唔落場呢個冇計嘅。咁但係啲市民啦，佢哋炒到好貴好貴嘅飛，哇！你扭兩下都唔得，就係扭兩下都唔得。咁所以最後佢係燒翻自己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合約上人哋又冇錯，政府又唔係負責搞嗰個，咁但係你萬一你叫個星嚟，個星又真係話佢搞唔掂啦咁。
咁呢一樣嘢可以點樣拆解咧？其實我覺得 track record 呢樣嘢咧，其實點都會有啲機會俾一啲要新嘅公司去參與，因為其實政府所謂我要睇 track record 就係我假設你開咗間新公司，未必會達到目標，因為你冇以前嘅記錄，但係你會揾好多合作伙伴係有 track record，佢哋都計嘅，其實係。係啊，其實呢樣嘢都可以起碼叫做你要熟悉個環境，就好似嗰次美斯事件，但係因為佢係點樣佢可能過關，因為算係有 track record 㗎嘛佢，因為佢有 contact 啊嘛係嘛？佢唔係因為佢揾咗另一個叫做營運合夥人係做開足球嘅，你會覺得好怪，點解佢會唔？喂，呢個係一個媒體公司嚟嘅，點解會可以俾佢搞一個活動，即係咁大型嘅足球活動咧？正常可能你話，可能我個伙伴係足總，或者我伙伴某啲嘢都會批嘅。其實足總冇參與嗰次係揾一個我哋香港搞開，即係一個地域性搞開好叻搞足球比賽嘅一個嘅營運商合作嘅合作伙伴。不過呢個合作伙伴都好慘，我淨係幫佢營運，其實佢唔俾我參與球星嘅管理，即係話嚟成個球隊管理就唔可以俾佢接觸啦。人哋可能話我好熟嘅，其實人哋間公司真係做開所有嗰啲大型英國球隊過嚟踢波，啲都係佢哋去做開嘅，仲唔係做香港添，做埋馬拉，做埋新加坡都係佢做開嘅。依間香港公司嚟嘅，我都好熟嘅，即係我哋都即係佢哋都係一個好人嚟嘅。佢話佢幫佢做佢合夥保護，就係幫佢營運個足球賽事，點樣搞做晒呢啲叫做 logistic 嘅嘢，點樣踢波，點樣做晒呢啲嘢係佢嘅，就係點樣管理個球隊咧。就唔歸佢啦，就歸咗喺個主辦單位度啦，所以係個 check record 佢過關嘅。因為香港你可以數到嘅有邊幾間有足球公司唔多，一就足總自己，一就另外一間頭先所講嗰間公司，其實就冇另外嘅，甚至可能有啲細啲嘅，即係細啲係之前我有另一個自己做公關年代有個 client 係細型嘅，佢搞過嘅，即係搞啲細型啲，可能咩七人賽啊嗰啲細型啲嗰啲，就係一咁高㗎咋，咁變咗一定就好 check record 批到錢嘅，佢要揾個合夥人咯。哦，即係其實你公關上、接待上同執行上，其實都會係一啲唔同嘅伙伴做。咁有時你又未必即係可以全盤去攬到去，令到佢所有嘢做得好好。譬如之前有某個球星咧，亦都嚟咗香港。咁咧有個 VIP 好似係要俾成幾千蚊咧，佢話真係可以見佢，去同你簽個名，咁係極度限量嘅。點知咧入到去就話有好多人帶咗自己啲 friend 橫親過職，就唔知200人咁塞喺度，結果球星就唔開心啦，就走咗，就結果真係真金白銀好中意呢個球星嘅球迷就簽唔到名，咁就會覺得有冇搞錯啊？即係你唔係就係想令我哋開心與眾同樂嘅咩？咁即係我覺得呢啲發生得係咪有啲多？係咪以前唔係咁嘅咧？其實唔係嘅，不嬲咧點講咧？不嬲都係咁嘅，你哋。你睇你成日都免費飛，好明顯係啦。嗱，我講其實我冇免費飛㗎，我哋依家係有方法去攞嘅。我之前我係買我話我想睇謝霆鋒，我係俾錢買㗎。我即係方便。唔係你買到已經係一個 privilege， 係咪有一個優勢？正常人俾錢係咪正價？我係正價買。咪就係咯，嗱，正價飛已經係一個特權。唔係，起碼最少點解我哋唔會話，因為我識嗰個人我就會攞免費飛，因為我哋唔會做嘅。我哋真係可能去到 last minute 先攞到飛嘅，有機會係因為突然間話喂，個主辦可以放到張飛俾你喎，你買唔買？你買車去睇，咁我咪 OK，咁我去啦。因為我哋都唔可以做壞規矩。首先係一樣嘢，我哋一定唔可以做壞自己嗰個成個業界嘅規矩，就係唔好因為話我識咩朋友啊帶入嚟啊，甚至話冇得坐位唔緊要㗎，扮公眾人員啦，着黑色衫去睇得唔得？有啲人真係諗過依招㗎，真係有人攞工作人員牌㗎。所以我哋嗰陣時係唔可以做太過分。所以後來以前 Lady Gaga 12年嚟香港嘅時候咧，規定咗嗰個工作證咧唔係一種話任假任分嘅嘢嚟嘅，係一種係黐喺身上嘅一個 sticker。你間公司有2個人員工嘛？2個。規定咗唔可以俾你咁大人嚟嗰時，呢家㗎呢方面管得。但係如果真係去揾你公司做 part time 咪得咯，即係咁就係堅㗎啦嘛。唔係咁嗰啲登記咗個名㗎嘛。唔會嗰啲唔得㗎，嗰啲我哋全部同搞足球城市一樣咧，有塊牌，有限定範圍㗎。哦，係啊，有。限定範圍就係話，如果你唔係做嗰個位置人咧，你入唔到去嗰個位嘅，好公平嘅。所以話喺點解人哋搞世界盃奧運咧，唔會有出現呢啲嘢咧？嗰個牌寫明你有咩位入得，有咩位唔入得㗎。我唔知佢哋有冇出現呢啲。即係嗱，呢個就係人哋運動去做呢啲活動管理咧，做到呢個效果出嚟。因為呢個簡直係搞人哋揾緊過億嘅生意。我諗佢哋係做得多啊，同埋你都知啲球迷係癲㗎嘛，即係已經發生過好多次咩無端衝落場㗎嘛啲 fans。咁你話有啲位有啲叫做某啲人有啲特權啲，其實佢嗰種位咧，其實不嬲都可以容許嘅，叫做贊助門票或者叫主禮嘉賓席啦。咁以前我哋即係我做嘅時候咧，我自己又即係講好耐以前做嘅時候咧，可能話你而家3行㗎咋。係。即係規定咗，因為要考慮俾錢嘅人嘅感受啊嘛，唔好太過分啦。
一頭三行係嘅啫，第四行開始你已經真係俾錢㗎啦。同埋贊助商門票有限量，係啦即係你俾咗錢咁，梗係要俾飛你，但係你自己點派？你話要買保險嘅，要簽好大張單嘅，你自己派俾員工，你自己中意。所以佢攞嗰啲飛咧，其實都唔係話全部都係前行嗰啲嚟嘅，一定係有好多垃圾。因為喺以前有啲嘅行規啦，我講緊我做嗰時已經10幾年前嘅，其實贊助商係商人攞翻某啲價值嘅飛嘅，攞翻。咁嗰啲飛一定包括埋有貴有平嗰啲計晒總數落去，佢配合佢嘅 marketing 嘅 bundle 啊嗰啲，佢自己會諗噶嘛。即係佢都要設計一啲嘢。即係你同佢傾好咗咩價錢嘅飛，俾啲咩佢？係啦，即係以前我做周杰倫，點解有個大嘅企業願意贊助？因為佢睇咗係商機，即係例如話我要開台出埋機，我先俾張飛你。佢俾嘅錢係相等於係依紮嘅演唱會飛嘅4倍嘅價錢嘅贊助費，佢攞嘅1/4嘅價值嘅飛走嘅啫。咁佢咪攞翻佢自己點樣做 marketing 俾員工係佢嘅事啦。喺我 track record 嚟講，我賣咗1/4嘅飛㗎啦，同埋贊助嗰筆錢已經有筆喺度先。喺我計數係咁樣計嘅。咁好啦，假設官方式活動嘅，嗰個整個數量少啲嘅話咧，大家會鋸啲。可能有時有啲情況下咧，成日都話我賣人情啊，又唔知邊個搭邊個咁樣，係咁加到咪唔好睇咯。冇啊，拒絕人情啊！其實你聽好多歌手講咧，佢哋開 show 咧，佢哋都話個個都問我攞飛，其實我都冇㗎，其實我係得好少得幾張俾屋企人完㗎啦。咁我覺得係呢個都揸得緊嘅。緊嘅真係好似我好坦白嘅，我自己想睇演唱會，我真係只可以好坦白啦，即係我用我套路嘅方法就我真係運轉玩單位，我可唔可以買到飛㗎？即係有冇啲機會？如果冇嘅，我咪自己搶翻。有啲會同我講冇辦法，真係幫你唔到啦。呢個真係太誇張啦！你要用翻最正途方法搶飛啦。咁我係明咯。即係我哋嗰啲唔好為難人。我係覺得你唔俾戲飛我會嬲嬲，唔好嬲，因為呢個係行規，我係真係會跟從嘅。因為如果唔係，越嚟越少活動咪仲唔好？呢個要咁樣諗，我真係要。所以我嗰時我方法係咪嗱喳啲？唔係，我真係好想睇。同埋我用呢招唔係話 last minute 飛，我已經幾個月前已經做緊呢樣嘢㗎啦，已經係即係仲未搶飛嘅時候已經諗緊辦法點樣攞飛㗎啦。我甚至真係出到絕招話，我真係話不如咁啦，我買晒成行飛咁得。我講 corporate sale，所以我買成行飛之後，我自己再同啲 friend 去拆，咁咪唔難為你咯。我用一個正途手段買，不過我買成行或者包商嘅方法。我贊助係啦，即係好似同贊助差唔多。crowdfunding 贊助係啦，即係以前都有啲公司，我真係有話，我用我公司名義買一紮成行飛啊，點成行幾多啊？48張至60至80張左右咯，即係就咁樣攞咁講贊助商一部分係合理嘅，呢個係。即係如果要跟翻一個我哋有嘅規矩去做。咁所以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啦，而有啲活動其實搞啲城市活動類都係一種叫做經驗嘅嘢累積出嚟嘅。咁咪希望以後做好啲咯，就可以係即係繼續做嗰啲做好啲。當然我梗係想有新人入行啦，即係有新嘅公司玩啦，咁先有多元素噶嘛。因為有啲公司可能我就係熟某樣嘢嘅，例如話頭先所講熟足球嘅搞足球，熟馬拉松嘅搞馬拉松，甚至有啲係做運動承包活動管理公司嘅，即係冇咩唔開啦。佢係承包好多，有啲話你搞，但係你根本搞唔到，你揾佢承包搞，都有啲公司存在。呢啲搞開，佢只會做某一樣嘢，佢好熟嘅啫，唔熟咁你諗下冇啲新意，搞啲新嘅嘢再搞，即係好似韓星演唱會係通常屬於新嘅公司搞，或者韓國公司自己搞翻，因為佢有咩歌迷見面啊，又計埋錢嗰啲咧，我哋喺香港係冇諗過呢樣嘢嘅。嗰啲好難猜嘅。我個朋友咧就係韓星嘅頭號歌迷咧，去到佢係可以集資集唔知幾多萬咧，去整埋 backdrop 啊。佢話係真係要同佢哋個娛樂公司去猜個安排，話可唔可以買嘢食俾韓星？佢話唔好，因為驚食物中毒。可唔可以喺邊個區見？點樣見？佢哋係要猜好啊，同個歌迷。同埋你個歌迷係一定要同嗰個人係要經常性見面，人哋好似有個 CRM 嘅物體會解，知道你係一個叫做 VIP 級嘅，我先會同你溝通㗎咋。佢係一團歌迷，但係譬如你啲歌迷你自己有個代表，你都要俾到信心，你哋係 discipline 到，即係唔係亂嚟嘅。即係你話可能同香港足球迷一樣啫嘛，佢有兩個大嘅即係唔係叫官方啦，總之叫非官方，更係好資深嘅球迷會有兩個啫。嗰兩個起碼最少由我做足總嗰陣已經係講9年前嘅事啦，已經係。其實人哋係同足總 engage 咗好多年。同埋啲例佢哋都識晒。熟晒㗎啦，已經係咁變咗大家咪終於大家可以夾埋一齊啦。咁啊，大家叫做有規有矩，大家熟晒㗎已經。所以你見佢話有啲人就好中意睇啲嗰啲社交媒體留言就話嗰個隨隊球迷有冇跟埋你飛啊？梗係有啦，因為大家好熟規矩嘅。你要諗下
痴心球迷肯跟埋一齊飛，佢啲打氣用具可能要跟埋個足球隊一齊入去嘅，唔係佢自己帶嘅，帶唔到嘅有啲係。呢個講過嘅，之前足球嗰集。係啊，即係一定係有溝通，所以話所以咪話頭先嗰啲咪話有啲球迷會，即係講嗰啲叫 fans 會嘅。點解人哋打得我唔打得？就係人哋真係傾好晒，傾好晒，熟晒 OK。咁啊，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有一啲大型活動啦，我唔叫佢做盛事，其實搞得相當唔錯，但係都會有啲人反映翻，其實搞得咁好，但係又唔係好多人知，好多人去喎，甚至係有時係等社交媒體炒熱咗，但係已經去到尾聲啦，即係咧去到尾嗰幾日咧，啲飛就搶晒啦，揾唔到。但係之前一路咧都未有人去知呢樣嘢，就話問佢你可唔可以加場啊？你可唔可以延長？唔得啦，咁我哋即係做完啦咁樣。另一方面就係有啲咧講到自己好大好勁啦，即係好似頭先咩熱氣球，即係各樣唔同種類嘅盛事入到去幾百蚊張飛咁流㗎咋，即係有個紀念品。整啲打卡位得下卡咁啊，完嗰啲通常可能係 I.P. 嘅嘢啦，得意嘅裝置影下相咁，咁未必好能夠滿足到啲人，但就會覺得原來係超流嘅咁樣。咁你喺宣傳上面同埋你係真係製作上面，其實你哋係點樣去平衡呢樣嘢？我諗我只可以用個宣傳講，因為製作我冇參與過，是我亦都唔想批評我自己啲 friend 底或者識嘅朋友嘅公司點樣做。我 marketing 係好重要，香港嚟講。因為你往不嬲解有例如有啲而家一睇都知好震撼嘅，因為嚟佢已經諗到1個月前已經偷偷地聲稱偷偷地，其實擺明就係官方想宣傳俾埋人哋入去睇，見到話例如有個大型 IP 佢喺個水上已經浮緊、整緊、吹緊氣嘅一啲，咁係做緊呢啲效果，就係做緊社交媒體發酵效果。有啲公司好了解嘅就會識得做呢啲效果出嚟，咁有啲可能慢咗嘅就可能係 marketing 可能做緊叫做好老正嘅嘢，例如話假設我揾某固定嘅媒體公司去做某啲去做。嗱，如果講10年前嘅話咧，依招仲可以嘅，但係有啲公司個思維真係仲係嗰個 marketing 同有啲好老正嘅嘢，甚至包括咩咧？聲稱就話我用政府嘅宣傳策略就係咩咧？某啲港鐵位度擺啲相啊，而出去推啲人會睇到噶嘛。但係有啲人真係唔睇噶嘛，因為我睇電話唔係睇地鐵廣告噶嘛，真係會睇。咁咪變咗有少少差咗啲，所以可能要諗啲新嘅策略。有啲甚至可能有一年迪士尼都開始唔再靠傳統式嘅做法，改行網紅策略啦，已經改行嗱30幾歲嗰啲玩開佢嘅，佢會繼續玩嘅。但係有啲18、22嘅。佢要吸引翻依班人注意啊嘛，人哋都要轉策略啦，甚至改話我哋以前迪士尼唔做宣傳㗎唔得，佢而家要做啦。成個泰國 Central World 全部 fair 迪士尼 fair 係佢搞出嚟嘅，就係要用另類宣傳方法要諗，所以我哋係要思考翻個 marketing。假設我有依樣嘢明知我覺得都幾吸引到，點解唔試下呢種宣傳？甚至頭先所講暗黑式宣傳都係一種方法嚟㗎。你要諗下呢個思維點樣去做翻個 marketing 達到個效果，唔好變咗後知後覺咁。變咗有啲就變咗可能會成功翻，即係我起碼 marketing 個效果。我想問啲客接唔接受暗黑宣傳？你會唔會主動提議呢個？我都會提議㗎。哦。通常都好似你好似照上中下三冊都要諗啲嘢俾佢知道，即係俾佢嗱證明我唔係一條橋嘅，我都有幾條橋買。我呢樣嘢係一種責任上嘅問題，但係有啲公司就真係好老正嘅就冇辦法啦，即係好正規就。有風險啊嘛。但係我有時有啲風險嘅話，咁本身唔加錢去試下啫，即係我最多搭單老正都做，加埋依樣如何？唔係你搞禍咗嘅話，又可以話我哋行咗呢條橋係有機會禍㗎啦。咁你咪完全冇責任咯。我會講㗎，呢樣嘢一定講，因為即係一定講出嚟，因為起碼俾佢知道我有，起碼喺我叫做假設我係一個打工人心態嚟講，嗱我有橋㗎，我講咗出嚟㗎，你冇接納咋？起碼我打工嚟講，我交咗差俾你㗎啦，已經係。咁如果有啲接納到嘅，嗰啲咪開心咯。咁如果有啲效果又成功嘅，咁其實大家都想開心啫。冇人會想提出一個 marketing strategy 係想教我你嘅。好坦白言論，冇人會緊緊咁變態會諗呢啲嘢，一定係想每一樣嘢，每一個宣傳，每一個 PR 都好，都係想件事好啊先提出嚟嘅啫。喺宣傳上咧，有一啲咧，我睇到個宣傳嘅時候根本就係買唔到飛，好難買飛。會唔會係唔好再宣傳？因為我睇到去唔到。不過當然啦，佢哋都會覺得我哋做咗都想多啲人知，雖然你買唔到，但係會覺得係哎呀都真係吃不到的葡萄咯。如果坦白講啦，如果我自己做嘅話咧，我 assess 到嗰個活動係有啲即係有啲哇感覺唔係太好喎，我都唔好講太多宣傳嘢先啦，都可以收下火先啦。即係我自己會諗呢樣嘢嘅。假設嗰個係我客戶，如果假設嗰個活動係我自己搞嘅話，我仲心諗不如加多啲嘢，真係有啲唔好對路。因為我有時都好中意用一個思維，就話調翻轉，不如調翻轉你試下用顧客心態
去諗一次係咪真係好開心先啦。即係有時調翻轉我會教啲人，就算我自己老闆都話調翻轉諗，自己行下先啦，不如試下。因為喺 PR 有一種叫做可能我叫做 site hierarchy， 落場睇一睇，體驗都可以噶嘛。Imagine 個體驗，你 buy 唔 buy 先？調翻轉諗，你用呢筆錢買張飛睇呢啲咁嘅嘢，你諗清楚啲先啦。通常會有試玩噶嘛，佢會揾一啲可能自己嘅公司人。唔係，所以有啲公司可能話因為場地問題有限制嘅，即係佢嘅場地時間跟咁多啫。某啲商場啦，佢好即係好錫你嘅話，時間跟咁多，咁佢咪就諗緊喺嗰日第一日開幕啦，之前嗰個 session 就變成 VIP 或者 friend 底去嘅體驗咗先。最後想問下你啦，你覺得香港應唔應該走去爭奪呢個盛事之都嘅名譽？即係亞洲盛事之都好似主要競爭者新加坡啦、上海啊咁樣，係咪應該要努力去做呢樣嘢，定係不如搞好自己啲嘢算嘅？反正我哋都唔係有一個能力去申請亞運，我會話可能東亞運我哋搞過，但係其他嗰啲好盛嘅做唔到。咁啊，其他大型嘅活動嘅，有時會唔會係我哋嘅配套各樣未必做到咁多壇啊？我記得之前09年東亞運嘅時候，嗰度有呢個拗撬，就話香港嘗試想用亞運嚟谷經濟，跟住攞唔到亞運先攞東亞運啫。嗰時啲人就提出呢樣嘢，即係究竟講係盛事之都係咪值得去擁有呢？因為鄰近地區都做緊喎。咁但係本身香港一直都係有好多大型活動嘅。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叫做經濟發展嘅元素嚟講，唔係話我哋放棄做其他嘢，不嬲係應該係多重經濟效益嘅。所以其實盛事之都可以繼續做，因為本身可能香港一直都做緊，即係人哋周邊地區做得越嚟越犀利啦，搶緊你嘅風頭啦。咁你應該其實話即係亞洲盛事之都，你繼續爭唔緊要嘅，我覺得你可以繼續做，因為喺無論係我自己業界、屋企有關乜都好啦。作為香港市民，我都好想見到有多啲活動，開心啲，因為香港最價值呢樣嘢之一嚟嘅。咁但係應該係話好似阿葉劉知最中意講，我中意用葉劉呢句，因為葉劉第一次佢講 quality 同 quantity 嗰個字嘅 quality 咯，係咪要追求 quality 先？但係其他經濟發展都要繼續做，你唔好因為話我齋做盛事唔做其他，更加冇可能，因為香港唔係靠盛事揾錢噶嘛。一個41億至45億嘅收益都唔夠喺股市嗰個收益好啦。坦白而論，你應該因為考慮唔同嘅經濟發展因素照做，但係可唔可以做得好啲？少啲唔緊要嘅，或者啲數字可唔可以唔好亂入室？因為其實政府交 KPI 個模式好簡單嘅啫，就係問晒各界部門，大家攞個名單出嚟，交到數，話邊啲係盛事，你交個名單落嚟，交個 Excel 表出嚟啦，加落去就擺埋落去㗎啦。即係成日呢個模式係咪仲適合呢？我覺得呢個應該要逐於要檢討嘅。咁我哋先嗰句搞盛事係要搞，因為要配合埋其他酒店啊、經濟效益啊嗰啲。喂，如果唔係，我相信酒店業總會都想鬧你啦。你搞好佢，搞其他經濟都唔好疏忽。咁我呢個先係重點。但係如果你假設話新加坡變咗做亞洲盛事之都，你會唔會好唔開心呢？都唔好唔開心啊！你都繼續做㗎啦。你咪睇下人哋搞成點咯。調翻轉，好似阿鄭中基成日喺啲戲話辦，我改做演唱會之父。咁因為我香港齋局演唱會咯，唔係唔得㗎。我香港有4個場地，超大型、大型兩個細型，因為而家冇嗰個中型場叫九展。其實都會考慮點樣玩。同埋我有一次我同RTHK 個中文台以前嘅中文台台長都呻咗，因為佢有同我呻㗎。佢話而家我哋所謂搞演唱會經濟，其實係谷唔到本地嗰個演藝㗎。因為去親睇得嘅都唔係本地香港嘅，都話唔係喎。Jam 同埋謝霆鋒咧，香港人內地聽眾嘛，佢哋係內地支持者嚟噶嘛，一唔係就外國噶啦。就算五月天都係外地內地嘅，唔係本地嘅。即係話你做演唱會經濟本身係要谷咩？谷翻本地嘅歌唱偶像藝人噶嘛，我哋本身我哋谷，所以以前我哋搞咩四大天王啊，搞啲新人啊，搞好多獎啊、新秀啊，有好多細場俾啲人玩啊，嗰啲好TikTok啊，好成功係谷依個產業出嚟噶嘛。你而家有時佢都同我呻兩句嘅話，而家你用呢個睇得嘅策略，其實谷唔到呢個產業出嚟喎，仲係谷唔到。所以我咪要調翻轉，如果我真係要行某一個盛事多啲嘅，例如我齋做運動街馬加演藝嘅，會有一個更加好嘅一個比較前瞻性嘅策略，點樣谷呢件事呢？我反而寧願谷呢啲好過啦，就唔好做晒。我覺得難搞嘅啟德，因為首先你話本地嘅歌手或者表演者，你係受到
國際嘅紅星競爭，即係大家而家 Gen Z 係追呢個韓星，咁佢哋就未必係追好多本地嗰啲係一啲年紀大嘅人追多啲嘅，反而就係。但係我啟德嗰個麻煩之處係咧，因為佢場館大啊，你開一場咧，你香港人咧啲人就話其實係習慣你好多場，我揀下我邊日得，我就嗰日去睇，甚至咧中意嘅睇多場2、3場。佢話啟德你只開場數少，因為佢人多，又夾唔到時間，同埋你有幾多個叫做本地嘅明星係有個叫座力係開到，即係有45000人嘅喎，係咯。係啊，Jam 其實都係靠中國大陸啫嘛，佢其實大部分佢之前都話啦，我紅館加埋開咗5場啫嘛，因為其實就係你淨係用本地觀眾你做唔到呢個場，所以嗰個場根本唔係貨。所以咪調翻轉，我假設我想讀翻本地市場嘅，咁我咪專指定紅館俾佢哋。冇咗9展。係咯，冇9展好嘥，因為剩翻嘅麥花臣真係人數好細。而家最近開始新蒲崗有個新嘅場係私人搞嘅，又係1000人以內嘅場地。會展咧，啲人會搞開乜？會展其實有試過嘅。係咯，會展都開到唔少嘅噃。係啊，其實亞博係唔差嘅，不過亞博就因為嗰句太遠啦，真係。但係有啲亞博得意啊，外國人中意點解？因為佢啲通常搞出近機場點解？做完即刻走，我酒店都唔使俾佢煮啊。係啊，我啲朋友係喺韓國一落機就去演唱會，係唔使入城嘅，跟住就即刻走，因為請唔到假啊嘛，咪飛過去跟住走。我最後一次有參與嘅演唱會，即係內部運作嘅，係一個11年前有個好出名嘅，喺講開埋名冇錯 Bruno Mars。佢真係即刻走嘅，佢唱完2個鐘好快，佢唔會 encore 㗎，佢唱2個鐘唱完㗎。韓星都係㗎，準時開波㗎，佢哋唔拖㗎，因為要即晚走咯。即晚走即刻係啊！佢慳埋酒店錢咩？飛去日本咯，去日本住咯。係啊，去日本下一場啊嘛，日本住2日先咯，即飛好快，佢即刻哇睇住佢一唱完之後衝走，佢唔換衫啊，即刻走啦，因為佢私人飛機，好準時佢真係，7點嚟了9點完，哇非常準時。好啦，今日咧就同 Eugene 傾咗好多同盛事經濟有關嘅嘢，入邊包含咗藝術文化、體育、演唱會等等好多嘅嘢。咁我相信咧，有人嘅地方就有人需要娛樂、需要活動、需要節慶嘅。咁只要個經濟蓬勃，大家都有呢個需求咧，我哋對盛事嘅需求都唔會減少。希望各個嘅主辦單位咧可以做出更好嘅安排，等大家享受到更加唔同種類高質素嘅盛事。